咁但係起碼有呢種狀況先啦。咁呢套戲其實已經收斂咗㗎啦，係啊，咁啊冇咁犀利啊，係啊。咁但係例如啱漫畫版嘅新故事，佢無厘頭走出去 Ultimate 嘅世界嗰度撞到阿貓，即係隻黑仔蜘蛛俠啦。係。咁佢同嗰度黑人 Nick Fury 一段談話，佢竟然係可以係講咗一句說，佢話只係問你一個假設性嘅問題，嗰句說話竟然係超過500字。邊個？你講蜘蛛俠？蜘蛛俠，因為 Nick Fury 你講乜嘢啊？係，即係蜘蛛俠可以去做 rap 友啊，其實嚇，即係嗰一口真係係咯。咁啊，佢話始終要提一個問題，佢個問題就超過500字。嗱，咁今次呢度點？香港啲記者應該學下。香港啲記者學下，喂，恐防又俾人撻咗翻去盤問喎嚇。只要你唔係掛住蘋果日報個記者證，我諗都唔會嘅。咦？佢你讀下個大公報可能正常啲嘅。咦？咁蜘蛛俠報又唔記得咗喎？佢嗰個咩報館嘅咧？嗱，都做《號角日報》啊，《Daily Bugle》啦，即不過都係號角咁嘅意思啦。OK 就阿 Jim Jones 嘅啦，即係嗰個成日擔住啲雪茄好 Q 黑人憎嘅老闆報社老闆啦，亦都嘗試將一生去想打擊蜘蛛俠㗎啦嚇。似乎成個漫畫入邊啊，佢蜘蛛俠最大嘅敵人係佢自己老闆多啲喎，完全冇辦法。都係嘅。完全冇辦法。所以要轉行啦，而家曾經轉過行啦，起碼就走去教書嘅。即係 H 佢而家都係教緊書嘅。你啲敵人幾強都好，都可以打低佢。個老闆即係點打低佢咧？證明啊，即係你仲要翻工嘅。好現實呢樣嘢啊！咁啊，佢同伴之中大把有錢人，你叫Tony Stark收購咗佢嘅。咁你喺蜘蛛俠嘅世界唔好扯埋第啲人講住，咁啊冇得講嘅。呢樣嘢唔會發生嘅，Tony Stark你都傻啊！OK，咁啊呢套戲就係即係極力想重新將蜘蛛俠去俾大家重新認識啦。因為上3套戲其實就幾唔似蜘蛛俠嘅，其實咁呢度咧一陣會同一周嚟講下點解嘅，其實有原因嘅。但係其實佢呢度都有少少似頭一套咁鏡射翻某啲超人嘅場口咯，例如帶佢飛啊，同埋嗰種想表達感情嘅方式，其實都有少少似嘅。都有啲似。都係想，都係重複翻第一套一啲場口啦。仲係撇唔開呢個基斯杜化里夫嘅一啲陰影係嘛？唔知第2輯會唔會抌咗件蜘蛛衫啊？呢個唔知啦。咁你之前嗰套綠燈俠都有啦，如果係咁講，即係都無端端有啲超人嘅場面擺落去啊，咁呢個就可能係啦，亦都套現翻現實世界上，當你無啦厘頭變超人嘅時候咧，我諗你都會帶住自己心儀嘅對象通街飛嘅。咁啊，首先你嘅超能力要有飛呢個其中一樣能力先得咁就。蜘蛛俠冇能力嘅都一樣通街飛。咁佢起碼都有。即係揈嚟揈去啫。如果你嘅超能力係完全唔係呢回事，或者你飛嘅真係成身着火嗰陣咁樣，咁除非你條女變燒豬嘅啫，得嚇。呢個就要 depend on。噴火俠做呢樣嘢嘅時候，對手係唔着火嘅。喂，佢隻手但拉到咁近，我唔知點解會唔會幫啲女仔電發啦。電發我都變咗燒豬落翻嚟係嘛？食得㗎咯，可能啊。係咯。好嘅，咁言歸正傳啊，套戲啦，咁啊。同拍法就同之前嗰幾套都好唔同嘅，呢度就光明少少嘅，所以冇睇到咁黑。Stan Lee 有冇出場？係有嘅。係啊，咁啊做個化學教師，一路聽緊音樂，喺後邊打到砰砰聲都唔知嘅。係，即係又係出場㗎啦，唔係一個。係啊，例牌啊。係啦。嗱，咁最尾嗰嗱，今次佢咁拍好卡通。可以做教師，唔係卡通片，唔係蜘蛛俠卡通版，咁要做校工啊！好啲啊，冇做校工啊，都做翻個阿 Sir。嗱，咁最尾一幕咧就有啲唔同講法嘅，咁當然大部分人都會演繹就係覺得係蜥蜴人博士咧就自己同自己嘅心魔去講嘢啊。
咁就有啲人咧又睇到唔同嘅喎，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嗰個其實係一個另外嘅角色即係隱藏嘅角色，將會喺即係下兩集咧會出現嘅。咁啊睇下。我諗唔知啦，唔敢肯定啦，但係我諗啲人就中晒毒啊！呢套唔係迪士尼拍嘅 ，OK？ 呢套係 Sony 哥倫比亞嘅，所以唔需要一定跟個 pattern 嘅。哦，咁佢都唔出奇嘅嚇。咁因為有啲人就話嗰個影唔到樣嘅人咧，係仲係某一個大明星演員嚟嘅，咁佢就冇出個名嘅呢套戲入邊咁就係。咁啊唔知啦，咁啊睇啲人個人演繹啦，咁啊我就比較覺得係佢自己同自己講嘢啊，因為陰暗面仲喺監獄裏邊神出鬼沒就會有啲奇怪啦嚇。呢個其實都係相對現實化啲嘅，即係同上次相比就故事就黑暗啲，不過就拍到陽光啲，亦都真係校園 feel 好多呢個主角嘅演繹。真係喺超人故事入邊，一個人可以突然間唔見咗，就 Batman 都經常做嘅。不過到底佢係叉錯腳碌咗落樓啊，定係咩就唔知啊。即係呢個未嘗唔可以發生嘅。OK，咁啊，所以就大家就有個咁嘅估啦。咁到底係唔係？咁佢冇講啊。咁啊，大家估下啦。咁啊，睇下大家入場留意最尾一幕。你又覺得佢係到底係蜥蜴人自己同自己講嘢啊，定係其實嗰係個隱藏大佬啊？我就一樣，佢就係嬲住件咁乾濕褸定博士袍咁嘅嘢，講嘅嘢又係同翻佢個計劃有關嘅，咁當然我會覺得佢自己同自己噏啦。即係總之就冇嘅，嗰個冇講到嘅 ，OK。係啦。冇講到嘅 ，OK。咁啊，大家睇落去啦。有機會係任何嘢嘅嗰度係，咁啊睇下下一集點樣再交代啦，係咯。咁啊，大家就覺得嗰個係另一個人喎，係咪啊？係啊，冇錯，即係我係響點講，即係喺個黑影嗰度係見到類似有人形咁嘅嘢㗎，係雖然好黑，但係咯，都見到類似有個人動咗喺度咁咯。即係嗰個人個身形啊，婷又覺得唔似係蜥蜴人博士嚟嘅，係咯。唔係。係啦，咁啦，咁所以有啲人就仲犀利，就佢睇到係某一個明星嚟嘅 ，OK，即係但係唔費事講邊個啦，係咯，即係今集冇出到名嘅 ，OK。即係你唔會喺個 list 度見到嘅，佢係一個好大嘅明星嚟嘅嗰個，其實係嚇。咁啊，但係咁勁啊！睇到明星個樣添啊！唔係睇到樣，即係話佢哋即係從佢個型同埋佢講嘢係認到其實係某一個好大嘅明星嚟嘅，OK。咁啊，到底下一集係咪真係有呢個人會飾演一個幕後大佬？即係甚至會唔會呢個就係最後大佬就係阿 Green Goblin 咧？咁因為呢集佢其實冇真係出過場㗎嘛，係咯。咁同埋你話佢就嚟死啫，咁係咪真係咧？你又唔知嘅咁似乎呢一個故事再做落去，都可能真係會出翻 Green Goblin 嘅，係咯，即係似係大佬咁咯，真係嚇，所以可能會咁發展落去啦。咁但係就暫時真係未知。不過咧呢套戲咧就已經知道係乜嘢咧，就係已經知道會一定有下一集啦。咁下一集嘅咁呢個一定㗎啦，係啦。所以日期都決定咗啦。咁就係呢個2014年嘅5月2號啦。OK，咁啊當然有時呢啲期會褪前褪後嘅，咁但係暫定就係呢個2014年5月2號啦。咁所以就已經有續篇嘅安排，咁所以其實嗰個有啲嘢伏線落去咧係唔出奇嘅。不過即係佢嘅做法當然就唔同 Marvel 咁好明顯嗰種咯。咁你嗱而家咧講翻少少補翻 Avengers 嘅嘢啦，咁而家根據 Marvel 最新出嘅計劃咧，個伏線Phil 出場咧就唔係預 Avengers 3嘅，唔係 Avengers 2嘅，係預佢另外一套嚟緊14年會做嘅大片嘅伏線嚟嘅。邊個出場啊？即係話上一集嗰個 Avengers 死神出場。係。唔係就係預佢另外一套，因為宣佈咗會做另外一套一大堆人嘅群體戲，就係 Guardians of Galaxy。咁呢度係將會有啲咩超人嘅咧？其中一個咧，除咗阿 Phil 咧，另外一個擁有 Infinity Gem 嘅人咧，就係呢隊人嘅領隊啊，Adam Warlock啦。咩話？邊個話？亦都包括Cyclops 嘅老豆，亦會係呢隊人嘅其中之一啦。當然，另外一啲人一定要係 CG 做噶啦，例如 Destroyer 咁一個綠色嘅巨人咁，一定係 CG 嘅。有一隻松鼠咁，你冇可能真人做噶啦嚇。咁但係呢隊人係咪出名嚟？因為呢隊肯定就唔係一般即係香港朋友會認識嘅
一隊人啦，係咪？主要就係講一班有地球人啦，有外星人組成嘅一隊隊啦，就係維持宇宙嘅秩序咯嘅一隊警隊咁嘅人啦。Okay. 因為呢隊人都多次同死神交手噶啦。OK， 哇！咁但係呢套真係陌生啲喎，真係咯。咁啊，呢個就係會13年開拍預算13年開拍14年年尾上嘅所謂 Marvel 大片啦嚇。OK， 好。咁啊，呢個最新嘅今日剛放出嚟嘅資料就係咁講啦。好，咁啊講翻去蜘蛛俠先啦，係啦。咁今次蜘蛛俠就佢用好多嘢解釋佢嗰啲套裝啊嗰啲嘢點嚟啦。咁就今次就話佢就係喺用啲街版嘅嘢訂翻嚟咧，就再改裝咁啊，就唔係話喺屋企揾針線就咁一針一針整出嚟，咁就即係都係喺佢個世界係有啲咁嘅運動服裝啊，類似咁嘅嘢啊，咁去改造啦，係啦。咁至於嗰隻蜘蛛絲發射器都係由兩隻手錶去改造啦，係咪？咁阿婷都揾咗好多資料俾我哋，咁其實雖然呢套喺北美未上，咁但係佢話好多北美嘅迷友咧，都其實一路有研究好多嘢，咁啊已經有嗰個發射器嘅解剖圖啊之類噶啦喎，到底佢裏邊係點嘅咧？咁啊好奇怪，裏邊依然有錶嗰啲齒輪嘅，我唔知有咩用啊！即係因為佢本來係用兩隻行針錶咁改嘅啫，咁但係一嗰佢又唔知點解係會着紅光嗰啲，又唔知咩用啦。其實可能都係即係畫面效果靚嘅啫，相信即係當然我係話佢啲電去即係有電過咁嘅意思啊，類似咁樣咯。咁啊停講下呢一 part 好嘛？即係嗰個錶嚟又有啲乜嘢內購嘅咧咁樣？其實個錶嘅內購咧，就係呢個，即係佢其實係即係隻錶咁改裝，然之後再加啲電流，然之後因為佢係加電流，然之後再加強翻佢射出嚟嘅力度咁咯。哦，咁邊一個位係個電池咧？即係後邊有舊嘢凸起嗰度就係個電池啦，係咪？係啦，冇錯啊，就係佢發光個位中間就放咗粒電池上去，即係類似CPU 嗰塊底板咁咯。係，咁所以嗰度就每一次一撳就會着一着光咁。係一撳咧就會發紅光咁咯嚇。咁啊顯示佢係通電並且係加強佢個彈射力嘅效果啊。係咯，咁喺畫面上都好睇啲啦，當然因為係咯。咁好啦，咁佢一來啦，然之後佢喺個即係電池嗰個位下邊咧，其實係可以同即係嗰啲蜘蛛絲係同佢產生某啲化學嘅反應嗰啲生成器咁一彈出嚟，就即刻可以整到一條強呢個堅韌度比鋼鐵強10倍嘅比即係嗰啲蜘蛛絲咁啦，係咯。係啦，咁佢嗰幾粒嘢就呢度就真係唔知佢係可能佢係咪有啲現成啊，再自己再整啊，但係照計佢自己整唔到㗎，老實講係咪先？即係既然都話佢係用真正嘅蜘蛛絲做成㗎嘛，係咪？即係佢唔係，或者如果漫畫就其實係佢合成嘅一啲嘢嚟嘅。佢合成啦，但係呢度佢嘅解釋就係原本係用真正嘅蜘蛛絲，咁其實佢點樣可以再有嗰啲蛋咧？咁因為佢真係冇講嘅係咪？戲裏邊就係用咗兩個畫面交代咁，一個畫面就係佢喺網上邊就 search 到嗰間 Oscorp 嗰啲公司嗰啲產品，有可能係去透過internet 咁訂翻嚟嘅。呢層我又唔清楚啦。有冇講明大家停話？嗰個機密嘅檔案嚟嘅，應該就我就會俾佢訂嘅。阿婷見到佢嗰個網係 eBay 嚟㗎。係咩？哦，係啊，係咪？類似啦，咁唔係好肯定，因為佢都係一個鏡頭咁幾秒鐘咁立一立過咁。即係總之網上咧亦都係有講嗰樣嘢嘅，即係唔係話喺度好秘密到冇人知嘅嘢嚟嘅。咁到底係點就唔知啊！佢因為佢交代得唔係好清楚。嗱，呢度我話交代翻清楚少少俾大家聽。現實上咧真係有呢樣嘢喎，即係唔係呢套戲吹水嘅。咁現實上其實係即係已經知道咧，即係蜘蛛絲真正嘅蜘蛛絲，普通嘅蜘蛛絲啊，裏邊有某啲即係堅韌度好高嘅品種嘅蜘蛛絲咧，就本身已經係如果你用同樣嘅質量啊，即係蜘蛛絲話好輕好幼啊嘛，如果你將佢真係織成一條鋼纜咁啊，咁可能佢係比用即係真係一條鋼纜咧，真係強10倍嘅喎。咁同埋佢仲有韌度嘅喎，即係唔係得個硬字嘅。咁如果用呢啲物料咧，如果去做成
呢個防彈衣嗰啲咧，其實已經係有咁嘅嘢㗎，即係唔係假㗎，係現實度真係有啲咁嘅嘢㗎，係啊。咁甚至乎當年咧，呢個成吉思汗啊已經即係諗到咧係用絲嚟做呢個防戰背心嘅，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唔係吹水嘅 ，OK 啊。咁啊，甚至乎咧而家咧有啲人覺得去真係用真正嘅蜘蛛絲你都好煩啊嘛，因為你識得幾多蜘蛛啫，係咪先？咪真係好似佢咁養到成間成堆都係先得。咁佢哋好聰明咧，就將蜘蛛嘅基因咧就植入羊嘅身上，係已經發生咗嘅事啊！有一個人現實科技上，唔係吹水，唔係未來啊，即係有有蜘蛛基因嘅羊啊，咁嗰啲羊揸出嚟嘅羊奶咧，本身佢就有呢啲叫蜘蛛絲蛋白嘅嘢啦。咁啊用呢啲蜘蛛絲蛋白咧，再做呢啲避彈衣嘅，咁啊現實上已經發生緊嘅事嚟噶，唔係科幻啊，咁最新嘅已經唔係去話做防彈衣咁呢啲咁小兒科，咁如果有個荷蘭嘅嗰邊，即係有啲科學家成功研製咗，即係同人工皮膚再混合嘅嘢，即係話咧可以做一個人工皮膚出嚟咧，係可以做到子彈都打唔入，唔係講笑 ，OK。咁直情有片睇添，有新聞講過啊！呢個唔係新嘅新聞添啊，我都係好多月前睇過，可以 keep 俾大家望翻啊！有 report 有成。咁蜘蛛俠應該用呢啲咁嘅人造蜘蛛絲織佢嗰件衫啦，係咯。係啦，唔會好似今次咁俾個警察射中。冇錯啦，嗱會唔會跟住第2、3集真係會去到呢一個講到呢樣嘢？有機會㗎，因為你蝙蝠俠都不斷話改造自己件戰衣㗎啦。咁既然佢今集已經講到呢個蜘蛛絲蛋白呢樣嘢，咁有機會再玩嘢，咁再有新嘢都唔定。咁但係而家交代翻就現實上咧，原來真係有呢啲嘢嘅 ，OK 咁啊，俾大家知道翻先，咁就唔係話科幻古仔亂噏嘅，唔係嘅即係現實已經有嘅 ，OK 咁啊，大家成日以前就係覺得，啲蜘蛛絲好渣啊嘛，整就爛啦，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你一條就係，但係你將佢再做成一束嘅時候咧，就唔講得笑啊，係啊。咁啊，呢個大家留意翻啦。咁啊，同大家補充翻少少啫，係啦。咁至於你話嗰個混合基因嗰度就唔知啦，因為呢個就任佢講嘅啫，即係所謂呢個再生血清呢啲。咁啊，暫時呢個就我哋又揾唔到一啲即係有嘅科學上有嘅 base 啊，暫時係啦，即係應該暫時未有呢個科技啊，因為一即係知道人都淨係得呢個肝臟啊係可以即係普羅米修斯入邊講啊，就係個肝係可以再生啊嘛，即係個器官只得肝臟可以再生。咁亦都喺少量嘅動物有呢種咁嘅能力嘅啫。咁其實暫時都對呢樣嘢人都係好仲係研究唔到嘅，暫時咁呢一 part 就可能暫時都在科幻講啦，係啦。但係蜘蛛絲嗰部分就唔係科幻啦，而家科學上發生緊嘅事，係啦。咁至於蜘蛛本身嘅即係入得環境嘅能力都係好高啊！咁都試過有太空總署哋都放過啲蜘蛛上去太空站度做實驗。咁唔係做咩實驗，就咁擺喺太空啫。咁啊發覺初咧喺無重狀之後咧，就一時間都唔能夠織出蜘蛛網，但係佢哋好快咧就已經習慣咗咧，就可以織出一個好靚嘅蜘蛛網嘅。咁原來太空咧，蜘蛛可以喺太空，即係蜘蛛可以喺太空嘅環境嘅，即係到繼續生存嘅喎。原來都係咯，即係唔係講真空啊？即係如果你俾佢太空站咁，但係當然啦，佢嘅問題就係脫水咯，因為太乾啊。咁即係可能咁就會死啦。咁但係如果你喺太空度，如果俾到一個適合嘅環境咧，原來蜘蛛係可以生存。咁所以呢個蜘蛛喺太空實驗裏邊咧，遲啲可能又有第二啲應用嘅喎。當然你而家就咁諗嘅就係織網呢啲就冇用啦，好似但係其實唔係嘅。佢哋都諗過有啲同佢哋點樣起一啲嘢嗰啲嘢係有關嘅，係啊。咁所以其實原來蜘蛛呢個好有用嘅一種昆蟲嚟嘅，係咯。咁其實蜘蛛係益蟲嚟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嘅？有啲朋友以為佢係害蟲嚟嘅，其實蜘蛛係捉其他即係嗰啲害蟲嘅。咁所以呢個就大家可能有啲誤解，即係蜘蛛好肉酸啊，有8隻腳，又有好多隻。蜘蛛唔係昆蟲嚟喎，生物學上。蜘蛛唔係昆蟲嚟嘅，咁係咩嚟嘅咧？冇法界定，因為佢唔係8隻，因為佢係8隻腳嘅，佢唔係昆蟲，佢唔係昆蟲嘅特徵。咁8隻腳就唔係昆蟲嘅啦咩？定義係咁啊嘛。哦咁樣 ，OK 即係中學擺嗰堂已經講到明㗎啦。係咩？我哋學嘅話佢係益蟲嚟嘅喎。唔係昆蟲嚟嘅。唔係昆蟲嚟嘅 Even，OK。好嗱，咁啦，其他嗰啲就劇情問題啦。咁今集就的確係有，佢就唔係 exactly 跟足原本即係豬肉嘅出身嗰樣嘢啦，有可能始終要改動少少。咁同埋佢呢個老豆，唔想太似啊！你太短期啦，上一套。佢加入佢老豆老母身世之謎呢樣嘢，亦都唔跟翻原本漫畫交代啦。佢唔原本漫畫 Richard Parker 係
係 Nick Fury 嘅手下嚟嘅，即係唔係 SEAL Agent 啦 ，OK？咁啊，初啲人就估話係咪會楞上復仇者就錯晒啦，咁佢即係完全唔關事。而係唔同公司嘅，所以啊唔會咁諗嘅。似乎咧，佢老豆老母呢個謎團咧，仲會繼續延續落去第2集嘅。咁到底佢真正點死咧，定嗰樣嘢咧，定呢度裏邊佢係炒機死啦嚇。唔係呢個係佢哋話啫嘛。嗯。佢哋話佢炒機死啊嘛，但係咪真嘅咧？咁啊唔知啦。咁啊應該唔會啦，係咪？應該係有人有啲陰謀嘅。OK。咁呢個應該係會帶落去下一集嘅故事嚟嘅。咁呢個就好多人都係咁覺得嘅。咁冇理由呢一集明係有2、3集就冇嘢延續噶嘛，係咪？咁其實梗係有啲嘢會延續落去嘅。咁啊，大家如果即係你當呢集完咗又得，你當完咗又得啦。即係佢又唔想拍到好似有第二啲戲咁，你唔睇落去唔得，咁佢又即係兩睇都得咁啦。佢想拍到咁，總之想再知落去嘅朋友就要追下一集啦。咁啊，普遍咧暫時嘅朋友啦，因為而家得香港嘅，咁好多人都幾中意阿加菲仔嘅演出喎，即係覺得佢今次做呢個 Peter Parker 咧，佢哋覺得好睇過上次阿 Toby 仔啲，係好多人都覺得，即係 Toby 仔就樣 OK 嘅，但係你一 compare 咧就覺得今次呢個就醒神好多啊！暫時個一來啦，二來 Toby 仔其實你話佢 high school kid 都有少少問啦。佢 baby face， 但係就好難仲講佢太 young 啦。咁但係同埋上次就，哇！你3集都不斷喺度講佢同即係 Green Goblin 個仔嗰種情仇，喂大佬啊！即係我覺得有啲悶咯，老實講，即係佢3集都不斷喺度講呢樣嘢啊。OK，咁啊唔知啦，好似基佬咁啊。有各種冇錯，根本佢咁你唔俾佢真係唔係真係中意 Mary Jane 係中意阿 Osborn 咩？我真係咁覺得㗎，一套戲入邊，唔好意思，我真係有啲咁嘅感覺，有啲 BL 感覺㗎。好明顯，上次揾啊，即係嗰個蜘蛛女真係，唉，真係大佬難聽啲。你話有史以來有史係最醜嘅 Mary Jane 啊，但係得2個人做過喎。有史以來最醜嘅英雄女朋友啊！好嘅。係啊。即係比阿 Louis Lane 仲差係嘛？大佬真係有個唔好聽嘅形容就係樣又問，波又揼啊！係。喂，第2集着長衫你先會覺啫，平時都唔會。第1集已經覺啦，唔覺啊。OK。跟住第2、3集繼續仲嚴重落去，咁你只會覺得哇，大佬飛咗啊，大佬係嘛？即係嗱，即係佢同呢個蒙面超人 First 咧有共同嘅一個缺點啊，就係啲女冇說服力啊。即係點解你個故事你要講到個男主角咁鍾情，嗱你 First 都係噶嘛？哇！你咁鍾情嗰個女主角，即係你好重啊嗰個成分啊！咁嗰下你要揾個好有說服力嘅演員嚟演嗰個女主角先得啊！咁你揾個大家都唔覺得有乜嘢起眼嘅女做咧，你就有啲問嘅真係嚇。即係你要說服到大家都覺得，真係索到啪啪聲嘅，佢咁，即係佢咁迷都有理由嘅咁。喂，唔係喎，大佬你而家俾人感覺就係蜘蛛俠原來係盲喎，冇咁嚴重啊！審美眼光有問題嘅大佬咁咁你呢樣嘢就好影響個觀感嘅。一個英雄即係樣都 fit 嘅時候，條女最入咁你係嘛？即係呢個超人經常拖住。蜘蛛俠要戴眼罩咯。經常拖住個 Lois Lane 咯，其實話當然睇下邊個做 Lois Lane 啦，有啲 Lois Lane 又 OK 嘅嚇，咁啊睇下個演員問題咯，係咯，咁但係有可能阿蜘蛛俠有特別嘅癖好咧。嗱，我又唔覺得阿超人咧俾阿 Lois Lane 影響得好緊要嘅，即係起碼即係佢中意 Lois Lane 啫，但係佢冇話會影響到啲行為都冇㗎，即係當然你話第2集佢都為咗佢。咁冇講嘅，超人至少。係咯。咁但係你放棄超人嗰下，咁都你話影響行為就肯定有啊，放棄超能力呢樣嘢。放棄超能力咯，但係佢有冇即係神魂顛倒啊？即係搞到自己點冇去到咁啊？但係你上次嘅蜘蛛俠呢個3集你搞到佢好似傻仔㗎嘛，即係好似為女死為女亡咁，即係有啲咁嘅 feel 咯嚇。即係你嗱你英雄救美就個戲都係㗎啦，但英雄救美還英雄救美，即係佢有冇話過咗火啊變咗好似即係溫頓啊？有少少嘅感覺係。咁就唔係好好啦，咁啊變咗有啲傻仔 feel 啊，係咯，咁啊唔係我哋中意睇嘅超級英雄啦，咁樣咁同埋上嗰3套戲咧，嗱我哋其實之前有講過㗎，即係我哋好早期有講過啦，咁我哋有啲朋友都冇聽過，咁其實咧佢就盜用咗呢個超人3部曲嘅 formula 嘅，即係佢點解咁成功咧？就因為佢因為用咗超人3部曲啊，
即係阿基斯杜化里夫嗰3套戲啦，即係演嗰頭嗰3套啦。咁啊第一集嘅故之然係超似啲嘛，即係佢點樣去誕生啊，咁啊搞咗一大輪啊，咁即係甚至乎佢係擘開件 T 就件恤衫就見到個蜘蛛俠 logo 嗰下咧，其實就根本係阿 Superman 最招牌嘅動作啊嘛，就拉開件抄到嗰個抄到好明顯啦，好明顯啊嗰下。咁啊同埋佢即係差唔多同步嘅，即係佢做啲嘢係即係佢幾時就會發現自己有超能力啊，咁幾時就去到佢真係變成超能力，跟住佢又做咗啲乜嘢，即係其實第一集咧係好同步下嘅，同基斯杜化里夫嘅第一集。好啦，咁去到第二集就更加啦，佢淨係用佢放棄超能力呢個作為一個主題啦。第三集就係佢面對黑暗嘅自己，咁其實完全係重複翻用翻Superman 嘅三部曲，咁同埋裏邊咧佢都幾即係佢個角色都係即係都係有啲超人嗰種咁啦，即係平時又要好似戴翻個眼鏡傻仔啲咁，即係嗰種。咁但係超人係扮嘅啫嘛，超人唔係傻仔嚟嘅，但係大家唔好搞錯，佢係扮傻仔嘅啫，但係其實聲甩邊喎。咁啊佢呢度就衰啲啊，即係佢真係傻仔嚟嘅其實咁上一次嘅成功咧就唔可以唔多謝呢個超人三部曲嘅，係啊。咁所以可以話咧上3套電影咧就唔可以講係真正嘅蜘蛛俠嚟嘅，其實係混合咗好多其他元素落去嘅。咁因為好多朋友可能即係上次睇嘅朋友咧，都唔係好認識本身蜘蛛俠嘅漫畫或者蜘蛛俠本身係點啊，咁所以有啲朋友就先入為主，反而接受咗舊嗰3套電影。咁就有啲人就反而覺得呢套電影呢個就唔似，但係其實唔係嘅。其實今次呢個蜘蛛俠先比較似蜘蛛俠嘅，比起上一套嗰個反而咁呢個就搞翻清楚先咯，係啊，咁樣啦。咁啊婷又不如講少少啦，婷咁都有睇咗係咪？咁啊婷覺得如何咧？係呢個即係舊版嘅蜘蛛俠當然就係唔係咁好睇啦，咁即係都係覺得好似好傻仔嘅感覺啦，同埋即係佢一時又好大力，一時又唔係好大力，咁都唔知可以話唔知去搞乜嘢先啦。但係今次嗰套片就唔同啦，因為佢都係跟翻貼近現實啦，同埋更貼回呢個跟翻漫畫嗰種風格，咁所以最少起碼唔會俾人覺得蜘蛛俠係由頭到尾都係俾人恰嗰啲鵪鶉仔咁啦，係啦。嗱，至於佢話大力嗰樣嘢咧，呢一集佢係有嗰個大力咧，好多位嗰個大力，但係佢呢個大力咧係有個 limit 嘅，即係佢係有都似翻漫畫嗰隻嘅，都係裝佢架車嗰隻嘅啫，架車唔使，你只可以截停個地鐵嘅。係啦，如果你話蜘蛛俠嘅力可以拉停架火車，呢個已經去到早期超人嘅程度㗎啦。如果咁樣係咯，係啊，你因為佢漫畫中其實佢連整爛道鋼門都要好辛苦好問題㗎，係。咁你點可以截停架火車咧？冇可能㗎，呢樣嘢直情係冇可能嘅。啊！咁所以因為蜘蛛大約係可以舉自己11、12倍嘅嘢啦，咁你將放大做人，你都冇可能舉得起個火車啦。你咪當佢10個人咁大力到啦，你大家咁諗啦，係咯，係咯。啊！或者再大力啲都唔定嘅，但係即係個力係有限度嘅，唔係一個去到無限啊，唔係嘅，唔可能同超人啊嗰啲比嘅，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其實呢一集佢 set 翻個 limit 俾佢嘅 set 翻個 limit 俾佢，咁呢個咪真啲咯？你會覺得係咯？即係雖然超人，但超人有 limit 嘅，即係唔係你中意話幾大嘅，但係中意點就點嘅，唔係嘅。咁有 limit 嘅嘢咧，咁我哋就會即就會視為係佢係比較真實啲嘅，即係真實。漫畫嗰度，例如佢同 Incredible Hulk 打咧，佢話明佢係靠速度嘅啫，你打佢唔到嘅啫，只不過係。邊牙一錘就肯定變餅啊！邊個人可以同阿 Incredible Hulk 打啫？除咗 Superman，冇人啦，唔好話蜘蛛俠啦。雷神都變餅啦！如果要硬收入，唔得係咯。咁何況係蜘蛛俠咧？咁所以呢個大家喺今集咧，反而會重新咧認識蜘蛛俠真正嘅能力嘅程度啊！就唔係話中意做乜做乜嘅，係啊，咁樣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未入場睇，或者有啲朋友覺得好似唔想睇啦，唔知點解好奇怪，香港有啲人話唔想睇呢套戲喎。咁但係而家以暫時初都冇乜 expectation 嘅人入場睇咗，都話哇呢個幾好睇喎，冇諗過喎咁包括我有啲朋友本來都麻麻地嘅，咁更加唔會係蜘蛛俠迷啦，但係睇佢都話幾好睇喎，今集又咁樣都咁講，咁所以大家放心啦，呢套戲唔會令大家失望嘅。嗱，不過嚴格嚟講，佢其實比 Avengers 叫做有腦啲，起碼有翻些少劇情啦。呢套戲有故事，唔係就係未至於由頭打到尾完全零劇情啦。係些少㗎啦，都。不過個 Uncle Ben 嘅影響力就可能相對比漫畫或者上一套低啲咯嚇。唔係咁，始終你個場面佢仲要即係
到尾先係覺得佢有多少影響力，佢飛到真咁不停同喺度聽翻嗰段錄音。係，即係你將個 band 臨死打俾佢嗰段錄音。套戲嗰一 part 就落咗好多物，咁所以你今次呢套戲喺嗰度放輕翻啲，可能即係都係唔想大家。應該係計算過嘅啲場口，真係唔想做嘅。情況係啊，咁解嘅，唔係個導演唔識拍 ，OK，咁你又照做又一樣，又做翻咁長，咪有啲悶咯，會係咪？咁啊呢個就梗係佢只有新元素去加入嘅嘢就強化啲啦，舊嗰啲就即係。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刻意避咗蜘蛛俠嗰個名句啊，專登嘅，即係成個蜘蛛俠嘅核心啊。唔係人哋唔識拍啊，專登避咗嘅。OK， 嗱咁同埋佢今次唔記得有一樣嘢想講嘅，唔緊要講第啲先啦。咁啊，其實蜘蛛俠都係喺日本啦，都有發揚光大啦。咁甚至乎有拍過特攝版啦，特攝版仲加咗蜘蛛俠機械人啦，係咯。今次呢套都有個日本版，直頭有咗日文嘅主題曲。點樣咧？呢套蜘蛛俠有直頭係做咗喺日本上映嘅時候有個日文版嘅主題曲，當然唔係喺套戲度播啦。哦，咁搞嘢啊！咁啊用咩音樂咧？唔係嗰隻 Spider-Man 嗰隻係嘛？唔係完全另一同呢度個片尾曲都唔同嘅，完全另作嘅。哦，即係整咗隻歌俾佢添，日本咁嚴重啊 ？OK， 係啊，我想問係邊個歌手唱啊？邊個唱啊？係咯，邊個？我睇下揾唔揾到個資料，我而家暫時冇開住嗰個網頁。哦。係啦，嗱咁條東映就拍過啦，係嘛？咁啊加入機械人啦，咁原來呢樣嘢就亦都係令到後來即係總之戰隊都一定有機械人呢樣嘢都係有關係嘅嚇，咁啊好大影響嘅 OK。咁啊停嘅話，以嗰陣時嘅技巧，佢比同時期嘅佢套衫係比同時期嘅美國版仲要靚嘅。係啊，其實嗰時個特攝版嗰套衫算做得唔錯㗎，你而家睇啊，梗係講得渣啦，你其實嗰時做得算好貼身好靚㗎。係啊，嗱，但係佢就一樣係抄翻美國版㗎嘛，有條腰帶，有條白色嘅腰帶咁嘅。額射啲蜘蛛絲嚟嘅，係咯。嗱咁佢都唔係嗱咁佢嗰個特攝版就反而佢好似冇超能力㗎，佢好似靠套衫俾超能力佢嘅，好似係啲外星人做出嚟㗎。佢當然個古仔怪啲㗎，即係外星人俾佢嘅，咁亦都有啲外星怪物打嘅 OK。咁所以又出機人又剩啦，咁當然大家就唔好用正常之嚟諗佢啊，都好日本。亦都刺上了一係嘛，亦都畫過個咩啦嚇。刺上了一故之人畫過啦嚇，佢其實咧裏邊就真係有出過蜥蜴人啦，甚至乎另外有嗰個叫電人啊，唔係嘥鬼卡。有好多蜥蜴人啊、電人啊嗰啲全部都有出嘅嚇，或袋鼠人啊嗰啲都有出嘅。識嘅一般人都。當然個 Origin 就完全改晒啦嚇。嗰個男主角都係日本人嚟嘅。叫唔知小心咩優咁上下嘅，唔知咩心嘅嚇，心優啊 U 咁咯，係咯，咁個樣啊當然畫到粗眉大眼，都係時尚遼一樣啦。咁後來亦都近幾年前亦都曾經復刻過，咁當然個封面就重新畫過靚仔好多，但係好多人就賴嘢，點解入邊咧就黃玉郎碌嘅咁樣啊？咁啊因為當年時尚遼一都好早期畫啊，唔係後來 Freeman 咁靚仔嘅畫得。咁啊比較，但係完全都唔係嗰啲風格嚟嘅，比較漫畫啲啦，當然都有少少即係佢唔算畫得好差咁就，但係真唔係話大家而家諗啊 Freeman 嗰啲咁嘅樣咯，即係唔係嗰樣，就比較漫畫嘅，的確係咯。咁有興趣打可以又揾下嗰套嚟睇下㗎，即係池上遼一畫嘅 Spider-Man 嚇。嗱咁至於嗰個東映版本嗰其實都係日本人嚟嘅，嗰個蜘蛛俠就唔係 Peter Parker，叫山城拓也嘅而嗰個係出過漫畫版嘅係啦。咁樣咧，咁呢個都可以揾嚟睇下，咁甚至乎 Marvel 自己咧都將呢個特攝版都擺到佢哋啲網度，即係去俾大家睇過嘅呢個，係啦，咁都幾過癮啊！即係外國朋友可能冇睇過，即係睇翻都覺得幾搞嘢，咦點解好似 Power Ranger 咁嘅嗰種咁咁啊好笑嘅覺得啊，即係佢哋可能當搞笑睇啦，咁但係都不可不提啦，係啊呢樣嘢嚇。咁同埋當年喂，咁點解呢個日本竟然會拍蜘蛛俠嘅？咁當然係得到大家嘅即係雙方面嘅認可之下啦，就唔係抄嘢嚇。咁大家簽咗一個嘅協議咧，就係大家交換啲人物嚟去做節目咁樣嘅。咁就奇怪，係咯。奇怪就係美國嗰邊就反而唔係攞咗啲咩日本超人喎，就攞咗一紮機械人啊，過去就整機械人啦 ，Force Five 咁啦，蘇根 Warrior 啊，即係蘇根蘇啊，大佬真係。咁就係嗰個咩勇者雷登啊，呢個坦保衛者啊，咁仲有邊個啊？而漫畫方面 ，Marvel 亦出咗啲機械人嘅咁啊，超力
所以你係啊，嗰邊就出咗呢個漫畫，係啦。所以你見到啲漫畫係神奇四飛俠同埋勇者雷登企埋一齊啦，唔好覺得奇怪，因為嗰陣時真係出過。係 crossover 嘅喎，的確係啦。咁啊，嗰條仔都幾搞嘢，即係大家咁玩下都幾好，係啦。咁啊，睇下即係之後就冇機會啦，係咯。咁我覺得會以而家再玩，就可能有另一番氣象啊！係嗱，其實蜘蛛本身個造型咧，我覺得佢都幾影響日本啲超人㗎。其實你睇啲戰隊或者即係你基本嗰啲日本蒙面嗰種蒙面嘅超人咧，其實我覺得佢都係由蜘蛛呢個形象度演變出嚟居多嘅。因為佢哋早期日本嗰啲特攝超人咧，真係唔係蒙面嘅喎，即係我哋開始睇嘅全部蒙面啦，蒙面超人咩蒙面，但係原來以前咧真係整啲好似 Superman 嗰種嘅，即係見到個樣咁。披肩啊，咁啊至多都係戴個眼罩嘅啫。有啲真係冇戴眼罩嘅，咁你根本係一個日本佬有個扮 Superman 嗰啲咁嘅 feel，咁後來佢就發覺喂唔係好 work 嘅喎呢樣嘢，咁後來佢就 pick up 咗呢種即係好似蜘蛛俠呢種咧係成個係蒙面嘅。咁同埋唔止蒙面啦，都係蒙面嘅角色好多啦，美國咁，但係蜘蛛本身佢都係疑似，即係都好似有個型腰帶嘅型同埋靴同手套咁噶嘛，即係當然佢就渾然一體啊。咁但係其實佢都係隱約都有呢個特徵。咁其實呢個就係即係最早期啲超人啊，即係日本嘅特攝超人嘅即係基本裝備嘅，即係嗰啲特徵嚟。係啊，咁所以呢個就起碼東映係啦，咁佢就 adapt 咗落去。咁所以其實都有影響㗎。其實對日本嘅即係呢個特攝超人其實都。咁所以蜘蛛俠係幾 universal 㗎，佢嗰個 image，因為你發覺蜘蛛俠咧去到邊咧都可以扮嘅，即係就算你去到亞洲邊度都好，因為佢蒙晒面㗎嘛，你咁咩人扮都冇分別嘅。咁但係咧你發覺 Superman 呢啲咁嘅角色就唔得㗎喎，係嘛？即係你睇有時啲現場 show，你扮 Superman 係麻煩啲啊，咁你起碼都揾個鬼佬啊最少係咪？喬寶寶扮你都都有印度佬，印度版都拍過嘅，寶寶啊，雖然叫歌舞片。喬寶寶撥數啊嘛，咁你唔得㗎嗰啲係咪？咁但係你作為一個蒙面嘅角色咧，又好多喎，係咪？咁你嗱你街市都可以扮啦，係嘛？總之揾個人求其笠，我就係嗰個乜乜超人啊咁，即係嗰樣嘢咧係真係容易俾唔同嘅地方咧 adapt 嘅，的確係。咁啊係有個即係容易啲大家接受同成功咯，係咯。咁同埋蜘蛛本身佢嗰個形象咧，佢就好平民啊，係因為真係 friendly neighborhood，即係佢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其實係。即係如果你有咁嘅奇遇咧，你都可以做嘅蜘蛛俠。嗱，超人唔得啦，你外星人嚟嘅。Batman，哇大佬咁好打，咁你仲要咁有錢，喂即係你都唔係自己嚟嘅喎，點諗都？但係蜘蛛俠就唔係啦，蜘蛛俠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咁啊呢樣嘢就係點解都有咁多人中意蜘蛛俠咧？即係就算美國嘅朋友都係嘅，即係佢哋中意蜘蛛俠嘅原因就因為蜘蛛俠係一個好平凡嘅人變成嘅，咁同埋佢都好多缺點嘅。咁可以好多代入位咯，變咗係咯，咁同埋好容易想像啦。其實我都可以係蜘蛛俠喎，咁樣咯，係咯。咁當然咧，你再衍生後來咩 Kick-Ass 呢種嘅就更加啦，係嘛。咁當然 Kick-Ass 本身上次都係幾參考翻蜘蛛俠電影入邊嘅情節嘅嚇。你睇到個故事都係咁嘅嚇。不過亦都有啲人覺得今次變咗 Kick-Ass 版嘅蜘蛛俠啦，雖然就有少少。好正確啊！係咁，你 Kick-Ass 本身係抄蜘蛛俠㗎嘛？嗰個橋段上咁你似都唔出奇嘅，係咯。咁但係蜘蛛俠係蜘蛛俠先㗎嘛，本身係咯。咁樣啦，咁啊都介紹翻少少即係其他嘢俾大家咁啫，係咯。咁阿婷有冇嘢補充咧？再補先啦，就係伴隨咗呢個電影嘅上映，就有個Amazing Spider-Man 嘅 PS3 Xbox 360嘅 game 啦，就會即係而家都出咗㗎啦。就係最高可以同6個人玩啦，就係玩嗰啲英雄冒險遊戲嘅。去咧就即係可以以第一身角度咁用翻蜘蛛俠嚟玩啦。就係即係我個人就係玩到頭暈眼花嘅，因為佢成日跳嚟跳去，有270度轉體咁，即係長時間咁對住個 screen 咁睇都係即係唔係咁好咯，對隻眼都係。不過佢嗰啲故事就比起電影版就更加誇張嘅，有埋啲保安機械人啊、西遊人嗰啲嘅。係啊，同埋多咗好多角色嘅，包括呢個佢另外一條女嘅 Black Cat 啊，呢啲咁嘅人出現啦。係啊 Black Cat 嘅，哇咁點交代 Black Cat 嘅超能力啊，大佬？唔使交。咁奇怪嘅力量。game 入邊佢可能唔係當佢係佢即係啱出現咁樣㗎啦，即係佢只話有少少食翻今次個故事少嘢，最主要係食翻今次套衫啫嘛。
係咯，同埋係以呢個蜥蜴人作為一個引子啫嘛，即係其他嘢就其實唔係咁。當然佢個蜥蜴人又哥斯拉嚟嘅，基本上係。即係啦，都唔係好同。咁總之係蜘蛛俠個衫就似翻個今次套電影嘅啫，主要係咁啦。咁係。本身如果你個係啦，伴隨着嗰隻 game 嘅即係電影同埋隻 game，仲有呢個 Stan Lee 啊。呢個為咗蜘蛛俠嗰隻新 game 而做呢個 promoting 啊，就係見到阿 Stan Lee 就好似蜘蛛俠咁飛橫過市啊，有度噴咗蜘蛛啲周圍嗰個條都幾過癮下㗎。打人添嘛？點知飛啊？打人啫嘛，大佬。佢話嗰啲稿啊，嗰啲畫稿啊，吹咗佢啊，要執翻，跟住飛咗出去，跟住就好似蜘蛛俠咁喺度飛啊，飛揈下咁。咁嗰個就係自己介紹翻添啊，有條片俾大家望下啦，都幾搞鬼嘅嗰個都係啦。係啦，咁啊大家中意咧就睇啦。我諗今次呢套蜘蛛俠都即係我覺得點都值得大家入場一睇嘅，係啦。咁我唔知點解香港會有啲人會即係變咗淡友啊！我都唔係好明。呢套其實係如果你講喺美國就好多人期待嗰套電影嚟嘅，係咯。就唔知點解啦，係咪啲唔夠勁咧？啲宣傳做得嚇係啦。都唔算㗎，都日日聽到聲㗎啦。係咯，咁點解咧？係咪真係太密咧？我唔知。咁但係其實 anyway 啦，呢一套就冇關係。太密啦，有少少睇到厭啦，電視台又不停播。係啦，今個禮拜又嚟係咪？係啦，嚟緊禮拜日就會做呢個蜘蛛俠第二集。冇錯。應該出個街嘅。係啦。嗱咁基本上咧就冇關係嘅，即係大家其實唔需要睇嗰三套戲嘅 ，OK， 放心啊！即係如果大家唔係好知，以為呢套又繼續第四集，唔係重新 reboot 嘅故事，所以唔係蜘蛛俠4。好多人唔知道成日話呢套蜘蛛俠4都唔係蜘蛛俠4嚟嘅 ，OK， 係一個新嘅蜘蛛俠。個戲名叫 Amazing Spider-Man 就跟翻漫畫，咁所以今次開宗明義咧就喺度比較接近翻漫畫感覺嘅戲。咁當然咧，頭先講過話嗰個用第一身咁飛嚟飛去咧，呢套戲裏邊係有做嘅，即係你唔係見到蜘蛛俠飛啊，你係直情你係蜘蛛俠咁飛啊，係咁樣玩嘅。咁大家頂唔頂得順就唔知，但係當然你係睇埋 3D 咧，有時你會幾眼花咯，係咯，咁樣。不過依套個 3D 就冇。相對自然啲咯，冇咁多太刻意，即係特登掟啲嘢入埋你面啊！嗰啲鏡頭其實唔多，就係臨尾射蜘蛛絲埋你度嘅啫嚇。係啊，咁啦，即係佢都係好多時都係交代得一啲第一身啊，或者一啲子彈橫飛嘅場面，唔係咁刻意，即係唔係好多 2D 變 3D 嘅戲咁，其實全部都係最刻意嘅。飛個取埋呢度啊，飛爆炸落去你塊面度嗰隻咯。呢度值得讚嘅呢樣嘢。即係唔係肉蒲團噶嘛？係咪即係？我個人相對嚟係點咧？係我個人相對咁主要認為呢一套係 Marvel 嗰啲英雄片裏邊係即係嗰啲 3D 效果係拍得最好嘅一套，係好過之前嗰套Avengers 嘅。係好多。Avengers 啊，依套反而唔覺得好膠人咯嚇。Avengers 你好明顯係好唔 match 嘅，即係你依套就算你嗰啲大廈都係畫出嚟嘅 ，OK， 唔會覺得好怪嚇。其實 Avengers 你真係企喺56街度咁話走咧搞咩啊？其實今次成紮塑膠喺度飛天嗰啲咧，都好多係即係用特攝演員拍嘅喎，即係唔係好似之前咁全部 CG 人嘅喎，都有唔即係好多嗱，我唔知佢有冇 CG 人啦，但係其實佢真係有好多係真人做嘅咯，啲凌空動作係即係相對個自然好多，冇咁唔係，就算佢全 CG 嗰啲真係全 CG 嗰啲，但係畫出嚟嘅都做得好好嘅嚇。你至多都係覺得刺激嘅，唔會覺得真係動幾個塑膠人喺啲實景度嘅。蜘蛛俠本身唔係 CG 噶嘛，佢係真人嚟噶嘛。係咯。係啊。佢相對係自然好多啲 CG。好多都係真人嚟噶，即係當然你有時睇好難睇得清楚，但係你睇佢拍攝你就知嘅，即係拍攝真係有個人噶嘛，咁嗰個唔係 CG 嚟噶嘛，見到係咯。咁你有啲動作應該係 CG 嘅，冇可能做。唔係話100%，但係佢係多咯，因為以前嗰3集之後，喂大佬好多都係 CG 㗎。係差唔多全部啊，總之個特攝演員我唔知係做乜嘅。咪 close up 咯，淨係做 close up 咯。咁今次唔係嘅，今次凌空翻騰都有唔少動作係。同埋嗰個特攝演員今次都係揀過喎，冇咁奇怪，一除衫就好似縮咗水嘅。身形係嘛，都幾 match 㗎，同個阿加菲仔係嘛？
感覺上都係大隻咗啲，但係未至於上次嗰爭咁遠嘅。上次一除面就哇，做咩啊？即係好似啲戰隊人咁咯，佢自己扮嗰陣好明顯啲身形同平時打過唔同嘅咁咯，係咯。但係今次呢個就即係 match 到嘅，起碼叫做係咯。咁啊，大家睇下，其實呢套唔係差，一啲都唔係差㗎。即係如果大家對呢套有咩誤解嘅朋友，可以放心入場啊，唔係差嘅，好有誠意嗰套作品嚟嘅，唔係話咩碌卡啊，咩又呃錢啊，唔係嗰回事嘅，好有誠意嘅一套新版嘅之作，係咯。咁大家入場啦，冇嘢補充，我哋就繼續講第二樣嘢㗎啦喎。係，係啦，咁啊講咩先咧？不如講下另一個超人啦，係啦，咁就蒙面超人啦。咁呢個 Visa 咧，卒之發佈會就出咗啦。咁甚至乎有少少片就喺日本嘅有片睇啦，係啊，裏邊播。咁啊唔知鏟咗未？未鏟一陣 keep 俾大家就望下。嗱，咁啊睇到佢點變身啊成啊，咁個超人又實質係點嘅樣嘅咧？咁其實咧就成個面就一嚿大嘅紅寶石咁啦，你當就係咁啦。咁跟住佢心口嗰啲嘅胸肌位咧，其實嗱我自己覺得佢係有少少 V3 嘅，即係佢係嗰6嚿胸肌中間整一排嗰個設計啊嘛。咁但係嗰啲胸肌變晒一嚿嚿又係紅寶石啦。嗱咁佢呢個紅寶石形態就係就係佢主要嘅形態啦。咁但係另外佢有藍啦、綠啦同埋黃嘅，係咪？我冇記錯啊？係啦，有幾個形態。咁至於佢變咗之後有咩唔同咧？其實真係變化唔大嘅，佢胸肌就差唔多，但係其實係咧就同我面都差唔多，但係咧佢嗰個鑽石形嗰位咧就改咗嘅。咁佢而家呢個就比較圓圓地咁樣，咁但係佢另外有啲係四方啦，有啲係三角啦，有個就即係即係鑽石形咁咯，即係有唔同形狀嘅鑽石咁，即係寶石咁整落去身度咁，即係咁樣嘅啫。但係個基本形態就不變嘅，都係一個黑色嘅身體咁去換咗嗰個寶石上去嘅啫。咁就暫時唔同色嘅甲咯，唔同色嗰粒石咋，佢個甲都一樣樣嘅，即係個甲冇唔同嘅，佢粒石唔同咗嘅咋。啊咁 OK， 咁有啲日本朋友啊笑佢啦，喂似 Hellraiser 喎，大佬唔係啲超人啊。其實我覺得又有少少似嗰陣時嗰隻電王龍太郎，似龍浦島太郎啊釣魚嗰隻。有件即係有件即係好似啊咩 Matrix 咁啦，即係件長褸咁啦，係咯。咁其實你話有長褸就以往唔係冇嘅，咁你呢個即係嗰個卡通版嘅 Skullman 咧，其實佢拍過第一集係特攝噶嘛，嗰個都係有長褸嘅。咁其實以往長褸就通常用喺啲敵人幹部居多嘅，係嗰呢個表現就。咁你用喺主角咧，呢個係較為少啲，的確係。啊，咁總之今次就因為佢話佢係一個巫師咧，咁同埋甚至乎咧，佢話個故事線咧有可能咧係同呢個歐史咧係有關係嘅喎。就佢可能唔係直接係啦，但係佢都係講800年前嘅一啲煉金術有關嘅嘢嘅。啊，咁今次佢打呢啲就係嗰啲人造人啦。咁今次呢個能力咧就係火水風土啊。人造人咁咪變咗鋼之煉金術師。係咪就係嗰啲嘢咯？咁所以佢其實亦都係800年前嘅喎。咁所以呢個可能係同嗰啲 cons 嗰啲嘢咧，都係有啲關係嘅。咁所以呢個就大家睇啦，詳細係點就當然未知啦。咁而家暫時係介紹一眾嘅演員啦。咁至於男主角咧，就原來咧都喺不嬲喺唔同嘅電視劇或者甚至乎電影嘅，即係例如 Games 入邊咧都有做過其中一個角色，但係當然唔係男主角啦，其中一個成員嚟嘅就係咁就係今次呢個男主角。咁啊，當然當時大家就唔會太留意㗎啦，係啦。咁但係可能咧做完呢一套特攝劇之後，呢位朋友咧又會大紅大紫㗎，因為呢個都唔出奇嘅，本身都係一啲靚仔組合裏邊嘅成員咁樣嘅。咁啊，而家係通常都係咁樣挑選出嚟啦。咁啊，至於大家中唔中意就唔知。咁嗱，同埋咧，佢話佢哋呢啲嘢嘅誕生都係由一個叫日食的儀式咁嘅東西去即係開始㗎。咁到底係咩回事？當然都暫時一個名詞啦嚇。諗住佢點樣變身嘅咧，就要靠佢一啲戒指咧，即係左手同右手要佩戴唔同嘅戒指嘅。咁跟住咧，佢哋要靠一條腰帶，條腰帶最搞鬼嘅地方就係有個手掌印喺上面嘅。咁個手掌印咧，啲日本朋友就嗱，佢個手掌好得意喎，可以變左手啊，變右手啊。哥哥張國榮左右手唔通變咗機嘅咁似啊？咁佢擰去呢邊嗰陣咧，其實係點嘅一個機關就係、其實佢個手指公位咧就 share 嘅，就其實有個 T 字咁啦嚇，即係但係佢嗰個手掌嗰位就可以轉，咁轉到呢邊咧就見到個手指公喺呢邊。轉到另一邊咧，就見到手指公喺另一邊，就咁樣。咁好似有個左右手兩邊咁樣。咁拍手嘟戒指，咁嘟戒指咧就係變身啦，同埋佢嘅能力嘅。咁嘅能力包括有啲可以將個例如將個拳頭巨大化咁樣打人都得嘅喎。即係一個穿越咗個空間變成即係大手啊咁樣都得嘅喎。
咁啊好多好神奇嘅能力嘅，因為魔法嚟噶嘛。咁即係 Bill 就變咗係變身，咁同埋有唔同嘅能力，戒指唔同嘅能力咁去玩。咁咧佢呢個啲戒指咧就好搞嘢，好似一抽咁樣咧，就好似嗰條鏈咁啊，即係好似而家阿科石咧佢嗰件咁嘅校服咪有條鏈嘅，即係嗰啲飛仔咪有條鏈咁樣嘅嗰啲校服，佢就好似嗰條鏈咁啊，抌喺嗰個腰帶度嘅，咁全部就係嗰啲戒指嚟。咁今次就比較特別啦，啲造型啦，咁啲人就話其實佢真係 mix 埋好多個以往嘅幪面超人嘅造型咁。咁你咁講都可以咁講嘅，咁你話個頭成個頭塊面就好似一個玻璃咁你都係類似3.5啊。3.5啦，係啦。係啊，係咁啊，條頸同個護膊就有啲似即係夏普圖嘅，其實都真係嘅嚇。咁啊，總之樣樣都有啲咁咯。咁係咯，咁我你話 mix and match， 我覺得好似感覺上將會應該俾人告嘅嗰位台灣超人。你咁快又講去嗰度嗱，我有咩要補充埋講埋呢度先講台灣超人。咁呢個 V 嗰度有冇嘢想再補充下？平嗰邊有冇嘢想講下？冇乜，因為都係冇係咯，我想問佢嗰啲1、2號嗰啲 Y 打出咗未㗎？咩1、2號？佢裏邊嗰啲幫手啲1、2號嗰啲 Y 打見到樣未㗎？2號嗰個？因為我呢度睇資料嘅話，我係見到有見到有其他 Y 打係 support 去嘅喎。因為佢而家呢個資料純係玩具嗰邊嘅資料嚟嘅，咁玩具之後佢就話有玩具嘅啫嘛嗰啲。2號就叫做 Dice 嘅。咁佢當然都係魔法變身嘅，咁但係嗰個就當然唔會咁快有任何嘢知嘅，咁但係咪真係咁唔知㗎 ？OK，呢個係玩具招嚟嘅，咁係咪真係咁 ？Who knows？咁啊而家暫時聽住先咯，係咯。咁我覺得 OK 嘅喎，我覺得個造型我都唔錯啊，咁但係好多朋友又喺度孖聲四起嘅，不次都係咁。到時睇多兩陣話型仔嘅，冇辦法啊，即係我就唔會改口嘅 OK，我覺得幾好啊。咁睇下劇情好唔好嘅啫，其實我嗰個造型我冇問題，我完全 OK 啦，都唔係怪先啊，最主要個樣即係你怪到個科成都正常啦嚇，係咯，都唔係好怪係咯 OK 啦係咯。咁最緊要個古仔好唔好睇嘅啫，咁同埋一眾嗰班即係演嗰班人演得過唔過癮嘅啫，係啦，即係嗰班人如果啲演技差啲咁悶咁咪唔好睇咯，我覺得係呢樣嘢居多咯。咁咯。咁再有咩新鮮再咩啦？而家 key 定啲，即係有片 key 片有相 key 俾大家望咗先，了解咗先，好唔好？哇！會唔會又喺新嗰個科石嘅電影版度出場啊？根據慣例，係已經會知道有埋圖啦。咁今次係會幫手打嗰啲所謂嘅12星圖啊，即係佢哋而家嗰啲 horoscope 裏邊會出齊12隻啦，出之連啊校長都變身咁啊。呢個 Wizard 就會出嚟幫拖嘅，係啊，所以出一出啦。最奇怪就攞咗阿流星嗰個變身器啦嚇。阿科石係啦，到底佢係兩個合體定乜嘢啦？大家都估緊嚇。咁當然佢個變身就更加似呢個撒亞人嗰套衫啦，變咗紫藍色就即係有個金色透明膊頭嗰啲咁嘅嘢啦，係咯。到底係咩事咧就未知嘅嚇。咁佢嗰兩條友又合體咁又有啲 BL 啦嚇。OK。咁咧，不過都會睇嘅，到時又出咗咪睇下咯，係咯，咁樣咯。至於嗰個嘅特命啊都有嘅，咁因為佢係兩套電影一齊做嘅，咁嗰度就話會出呢個嘅新嘅女幹部啦，即係話嗰個 Anta 唔通會死咁定乜嘢咁，但係嗰個 Anta 都會有佢嘅座駕機出場，咁就係佢嗰啲咩 Alpha、Beta、加埋機合體咁就話嘅，咁未必係死嘅，即係總有個女幹部出場啦，即係又好似佢咁嘅，不過係女嚟嘅，咁樣啦。咁點都要有啲唔同嘅嘢㗎啦。係，咁至於呢個出嗰個青蛙嗰隻咁嘅機械人咧，就由呢個魔靈娘裏邊嗰個過希美去配音嘅啫，就唔係做嘅配音。咁個配音嘅。即係過希美，即係係嘛？阿浦島太陽老婆啊，係嘛？即係玩超人啊，係啦。咁佢好耐冇出嚟㗎啦，即係冇玩呢個即係魔靈娘之後就。即係結咗婚嘅，生埋仔嘅啦。咁你結咗婚生埋仔，仲着條短裙仔跳來跳去，就好似有啲問題啊！你一驟眼睇起上嚟，佢同呢個非公認戰隊嗰個敵野可靈，其實都仲係差唔多樣嘅啫喎。係咩？其實嗰敵野可靈而家都仲可以咁差唔多樣啊！我敵野可靈紮起個頭，其實好似過希美嘅喎。係咩？OK。嘅喎，係啊。其實你上次睇佢嗰個咩將軍咧，幾多個金幣嗰個小丑女咪敵野可靈嚟咯，咪就係咁咯，個樣有啲似過希美㗎，所以其實你即係着唔着套特攝衫嘅啫嚇，係咯，咁我仲 OK 㗎，係咯，我覺得好似好過以前啫，過希美以前好肥嘅大佬，係咯，
咁啦 ，anyway 啦，咁啊，大家留意翻啦，係咯，咁啊，另外仲有係咯，特命戰隊都係有戲上，咁但係嗰個就暫時消息唔多，即係唔係話好觸動、好勁嘅消息咯，即係而家消息全部喺晒啊 Force 嗰邊就多搞嘢啲，係啊。哇！個咁驚人嘅造型，咁我諗都點都帶啲，點都引翻啲分數嘅嚇。你又加入咗又大加定減就唔知啦。有大鐵人又天地雙龍，咁你咁多嘢搞，係咪先？梗係嗰邊即係勁係啦。係啦。咁啊特命嗰邊就相對就正常咯，即係正常嘅一套電影咯。OK。你可能都係多一集，即係其實一般感覺呢啲都係係啦，冇錯。拍多集咁上下嘅啫嚇。係啦，即係你又唔期望佢有好大咩劇情上嘅即係衝擊咁都唔應該冇咯，係咯。即係我意思係特命嗰個劇場版啦。咁 anyway 咁佢都係一齊上噶啦。咁到時如果日本朋友就都係買飛都一次我睇噶啦，係啦。好啦，咁啊，卒之講下呢個台灣嗰邊啊，喂，到底發生咩事？喂，超人都關台灣事，竟然台灣嗰邊咧又整咗個叫宇宙用國語讀就宇宙超人。超人啊嘛，係咯，宇宙超人嘅 ，OK，係啊，點超人法啊？咁甚至佢哋抵死到咧，話呢個蒙面超人就被侵犯啊！今次話蒙面超人都要被侵犯咁大鑊，邊度被？係啊，咁喺九把刀嘅小説裏邊，可能超人係俾人搞嗰個都完全唔奇嘅，都知九把刀除咗這些年係比較正常少少之外，那些年其他啲有。那些年係比較正常少少之外，其他啲有幾奇怪㗎啦。即係那些年，我們一起侵犯啲超人就係蒙面超人咯。咁到底嗱咁啊，正式套片就唔關超人事嘅，叫變身 action 嘅。係啦，套戲個真正戲名叫變身 action。咁到底係一套咩電影嚟嘅咧？咁暫時其實係未知㗎。咁但係咧，佢哋而家 promotion 咧就攞咗呢個嘅叫做宇宙超人啊 ，FLV 定 FLY 我都唔知啊，好多個版本嘅 ，OK。咁FLY 即係咩啊？即係烏蠅咁嘅，即係咩意思，大佬唔知啊嚇。咁同埋佢識巨大化。暫時睇呢隻 FLV 啦，個 poster 就唔知佢有冇其他形態，我唔係好清楚。咁啊，停話見過有其他形態嘅，咁甚至會巨大化打一隻又係一隻哥斯拉咁上下嘅物體咁樣嘅，咁啊相當嘅搞鬼。咁但係據我所知咧，佢好似其實唔係真係一個超人古仔嚟嘅，即係其實佢有啲。又係有少少玩呢個咩出動啦，幻想咁之類嘅，我諗係。即係其實可能係咁嘅啫，只不過裏邊出現佢有呢啲場面，咁啊夢想成真咁，即係其實佢唔係一套真正呢個超人古仔嚟嘅，好似咁到底係咪真係未知，而家係保密咗嘅，係咯。咁係好似陳柏霖係嘛去做嘅，主要係陳柏霖啊。係啦，咁當然好多一眾嘅台灣嘅明星啦，咁我哋唔係真係個識陳柏霖啊，好啲嘅，起碼都有喺港產片啊都有玩啊嘛，係嘛？係咯，咁個超人個樣就真係嗱講真，一般人就唔知點解話佢似一啲而家嗰啲超人嘅，其實我覺得佢似舊嗰啲昭和超人多啲嘅喎，個樣。俾人講俾啲網友喺度分析啦，係嘛？嗰個 V 字就似 W 啊，同埋嗰兩扮嘢啦，即係。其實嗰個 V 字你怪金剛嗰條鬚真係咁噶。咁啊，另外就個眼嘅形就似3個5裏邊嗰個黑色嗰個Delta 啦。係。其實佢咁啊，腰帶就似1號喎。唔係嘅，其實成個超人都係似1號嘅。佢將啲好多嗰啲舊嘅蒙面超人咧抄落去，反而你話即係佢哋抄蒙面超人係嘅，但係你話似新嗰啲咧，我就覺得係咯，我就覺得唔係平成嗰班嚟，係咯。咁因為佢都係玩咁個型其實你成個整體造型咧就真係幾點講啊？真係幾1號嘅。係佢個變身動作都直情係1號個變身動作嚟嘅。係啊。係。咁所以今次呢個咧會唔會係純粹搬呢一 part 出嚟做 promo 嚇你，即係其實可能套戲咧就未必真係一套真係超人戲嚟嘅咁咯，係咯。咁啊到時睇下，喂呢套如果有得睇我都想睇下，講真嗰句係咯。咁啊仲話東映嘅人保咩話咩啊？聽停講咩聽唔到？呢套嘢好似係 3D 嘅喎。係壞 3D 嘅 3D 嘅係啦。咁同埋啲人都話啦，喂唔知九把刀邊一套書改編啊？喂真係冇人諗到啊！有寫過啲有咁嘅嘢咩咁？咁啊真係唔知啊，真係唔知啊，可能個宅男嘅幻想嚟嘅都話唔埋嘅。因為我見佢有啲圖咧，真係好似講佢細個咁，其實你個感覺真係有啲，喂係咪又係
即係出動粒朋友咁嗰啲係保衛戰隊噶嘛，咁即係我覺得可能係嗰種古仔嚟嘅，係咯。不過佢就真係有一段係玩超人，真係玩俾你睇咁咯，就唔係一味得個講字咁，即係咁嘅啫。咁佢亦都做咗一啲城市嘅即係縮尺模型啦，就玩巨大化啦。喂，嗰啲樓啊，呢都做得幾靚喎，真係喎。你睇佢現場影嗰啲嗰個片場。咁你台灣拍呢啲嘢應該都唔會好差嘅。唔差㗎。所以我真係唔覺得喂台灣嘅創意不嬲都唔係好差㗎。即係佢要，如果佢要拍超人，佢要創個另一個超人個樣嚟嘅話，佢哋唔識整個咩有幾難啫。即係我就覺得佢哋應該就唔係真係超人片嚟嘅呢套，係咯。咁你反而嗰啲位但係呢套就好明顯係好刻意想重現啲超人嘅樣嘅。刻意重現，但咁呢個係特登嘅，唔係話佢起碼唔係大陸嗰隻啦。咁大陸嗰隻真係好似搞唔到名抄，但係呢隻就真係好明顯係想重現呢啲樣嘅。致敬多啲呢度，我自己感覺。就唔係。亦都講真，山寨。睇翻網上啲留言咧，好多人話靚過而家啲平成超人。係啊，咁啊靚就肯定唔係好靚啦。老實講，我覺得唔靚啊。OK，咁但係就 anyway，咁呢套嘢如果同埋套衫嘅完成度，而家驟眼望就相當高嘅。OK 啦，OK 啦，咁啊高過香港嘅，係咯。咁但係又好似就未似泰國嗰啲咁好啦，或者咁講。即係如果以台灣國片嚟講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個新嘗試嚟嘅，係咯。即係如果呢套戲本身佢唔係一套超人片嘅話，我覺得 OK 啦。如果呢套真係超人片咧，就差啲啦。即係你就變咗係超人咯，係咯。咁呢度咧係由呢個麻吉電影股份有限公司拍嘅，咁呢個導演咧叫張時霖啊，咁啊演員咧就有呢個陳柏霖啦，呢個何振東啦，呢個莊豪全啊，咁即係傲犬啦嚇，咁同埋呢位女嘅叫做郭雪芙啊，好似係一啲偶像，係咪都係啲偶像組合嘅。應該都係啲偶像組合嗰啲啦。係啦，咁另外仲有個好似呢個唔都係日本人嚟嘅，叫增山裕紀喎，係咯。咁另外仲有呢個叫做邱現祥嘅，就括住呢個叫全聯先生，咁我真係唔識啊，係咯。因為其實台灣都有唔少日本人揾食嘅，會唔會出奇？當地嘅日本演員我都唔知啦。可能係咯。睇到啦，呢個郭雪芙咧係一隊叫 Dream Girls 嘅成員嚟嘅。OK。係咪柯震東啊？你講？邊個啊？邊個？柯震東啊？睇錯真係。柯震東係嘛？睇錯，柯震東係嗰自細嗰啲。真係拍過無面超人嘅喎佢。柯震東拍過咩無面超人咧？365電影版嗰個係咪佢啊？嗰個唔係佢嚟嘅，365電影版嗰個，另外一個嚟嘅。即係你講變嗰個咩即係有得變身噶嘛？嗰個我唔記得咗變嗰個叫咩啫？咩帝王飛噶嘛？係咯。你講即係做步驚雲嗰個嘛？唔係佢嚟嘅應該。嗰個係做步驚雲嗰個啊，何潤東啊，嗰個叫做。OK，何潤東 OK。東啊，唔係嗰個，唔係嗰個嚟。岡本教主何潤東。係，唔係嗰個嚟嘅，係咯。咁啦，anyway，咁就大家睇啦，係咯，即係呢套暫時未真係乜，咁啊話呢個東映咧有保留呢個告佢嘅權利嘅，咁啊即係睇下。係啦，如果係真係超人片就告佢啦，排除呢個咩啦嚇。如果你話唔係，其實佢就係其中一個一忽咁係一個致敬位嚟，咁啊唔拘係嘛，咁呢個有好多時啲廣告都有玩轉啊，無面超人啊，玩轉啊，含咗出嚟㗎啦，咁你冇問題㗎，呢樣就冇所謂咯，係咯。OK。不過呢樣嘢其實日本人或者美國人嘅容忍度係相當高㗎。你記得上次我哋提過，成套用翻完全嘅 Avengers 整到鹹片㗎都算數嘅啫，可以賺費嘅。佢哋接受咯，你致敬真係接受啦，係咪？即係你睇下你個動機咯，係咯。你碌卡咁就另一件事咯，係咪？係咯，咁咯。希望呢套唔係碌卡啦，係咯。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咁渣嘅，係咯，有幾難一次係個超人係嘛？係咯，點解會用到咁足咧？就係我覺得應該係致敬嚟嘅，係咯，咁啦，咁啊睇下到時今次九把刀又如何啦？會唔會又創呢個那些年之後另一個高峰啊？即係進軍呢個特攝啊！唔係我係就算係都好事喎，起碼呢樣嘢又即係唔好大家又指嚟笑喎，係咯，即係有啲人我都仲見佢喺度講緊話低能㗎，大佬講緊又話唔係嘛，又拍到低能嘢啊咁樣，有咩咁低能啫？我唔知有咩咁低能。可能佢係唔知一年係牽涉到斷億計嘅錢啊嚇。多餘啊，大佬揾到食嘅大佬低能係咯。
你喺美國漫畫界直頭上 size 嘅，轉億計嘅咩？我諗香港唔係好多實業可賺到呢個資金㗎。算啦，係冇辦法，你啲人冇見識啊，冇辦法，係咯，冇見識，係咯。好啦，咁整嚿 3D 相俾大家望下，我又想睇㗎 ，OK， 好抵死㗎 ，OK， 好啦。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嗱，啱啱講翻先，佢已經拍完咗咯喎，話殺青㗎啦，已經係好似話喺6月15號啊，哇，好快喎，5月3號開嘅，6月15號殺青㗎喎，係咯，咁啊都可能好快有得睇啊呢套，咁啊大家留意住啊，係咯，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咁仲有咩消息咧？咁係咪仲有個高達 game 啊？咪就嚟有得啊？好似咪淨出咗添啊？係咪呢一刻已經係啦？係出咗啦，個名個 game 叫做 Mobile Suit Gundam Battle Operation 啊，係呢隻 game 咧就係喺 PS3 平台嗰個發售啦，並且啊唔使錢喎，係啊，係唔使錢㗎，玩家咧即係呢隻 game 係屬於雙城制遊戲啦，玩家咧只要需要登入呢個日本嘅 PSN 帳號就可以即刻免費下載呢個 game 啦，並且啊喺登入嗰陣時候要需要留意選擇嘅呢個居住地區係要日本啦，然之後填寫呢個日本嘅電郵地址同埋有關嘅註冊資料先可以登入嘅。哦，即係可以登入，然之後攞下載嗰啲 game 啊。咁即係話佢原本係貨日本㗎喎，如果係咁，即係佢冇諗過你喺外國申請喎。係。哦，咦？咁但係我哋喺外國可唔可以整嘅咧？即係嚟香港或者世界各地。可以冇問題，咪頭先咪講咗，只要你作一個日本帳號，填晒嗰啲日本資料咁就 OK 㗎啦。哦，即係呃佢啊嘛。OK， 嗱咁呢個冇法核實㗎，呢啲嘢。係呢個好得意嘅地方。你開個日本戶口，你都無法核實你係邊位啦。嗱，呢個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呢個 game 咧，唔係直接揸機械人嘅，其實你係控制咧你自己嗰個人物，咁你可以幫個人物咧整啲唔同嘅駕駛服顏色嘅衫嘅喎，咁跟住你就可以搶機啦，可以改機啦，咁樣嘅喎，甚至乎你可以就咁樣用人咧白兵戰咧去打嗰啲 MS 嘅，即係例如你整個肩托式嘅，肥佢。即係肥佢隻腳，咁佢會斷腳爆腳。白兵線打 MS 唔係好似阿多蒙㗎嘛？唔係咁咪好似08小隊咁咯，work 㗎喎。work 㗎喎，係啊。唔係武鬥傳嗰隻。唔係嗰隻，咁佢現實即係戰場嘅，咁同埋佢啲機械人咧都整得好靚嘅，即係今次呢個 graphic 做得係啦。咁啊。係個都係卡多，呢個卡多奇版化先啦，係啦。即係好靚嘅做得，唔係起晒角好粗糙嗰種嘅。咁啊一陣 key 個。係，就先講一講嗰啲 game 點樣玩法先啦，簡單咁講啦。佢玩法就係雙方要喺8分鐘之後互相搶呢個對方嘅陣地，然之後最尾總結得分嚟分勝負嘅。並且透過擊敗嘅機動戰士啊，殺死對方嘅敵人嘅駕駛員啊，同埋擊破嘅據點嚟累積個點數。即係計分嗰陣時候，如果你點數高嘅話，你仲可以特別開發嗰啲武器啊，軍用嗰啲特殊配備啊咁咯，即係類似高達砌模型咁，可以即係譬如將個高達球將個高達頭落去吉姆嘅身度都 OK 冇問題嘅。自己組件係啦，嗱咁但係今次個 game 咧就唔可以自己一個人玩嘅喎，好似你一定要喺網度揾到人組隊啊，係嘛？係最少支援4個人，最高支援12個人。咁所以呢個可能有啲難度嘅，即係如果你即係大家係啦，即係香港嘅朋友嚇，咁啊大家睇下有冇興趣試下玩下，咁啊睇下。佢呢隻 game 係強調呢個團隊嘅合作性啦，同埋去因為吸收咗之前早排有一隻 game 叫 Gundam Operation Troy 嘅呢個教訓之後咧，因為由於上次嗰隻遊戲咧就過分着重呢個士兵嘅戰鬥啊，咁所以即係類似 GTA 咁啊唔係咁好玩。今次咧佢就即係佢又吸收咗呢個教訓之後咧，就即係去士兵嗰度嗰一 part 係會有特別任務嘅，即係例如潛入敵人陣地進行爆破啊，呢個佔據點啊，同埋啊，今次係可以利用呢個維修包幫呢個機體進行呢個維修嘅工作嘅喎。並且針對肉搏戰嗰度先係打翻呢個高達嘅，咁你其他嗰啲咧，即係佢係今次係將取得士兵之間同埋高達之間係取得一種平衡，唔會係即係類似上次嗰隻咁咯，因為上次嗰隻係過分着重士兵嘅戰鬥關係，係提高呢個遊戲嘅難度，咁一般嚟講嘅可換性唔係咁高咯。
即係上次嗰隻搞到其實變咗嗰個咩話，即係搶車咧嗰個咩 game 啊？係 GTA 嗰個，係呢個中文叫合道賽車手啦，係。就變咗唔係搶車，就變咗搶啲 MS，即係咁唔好玩嘅變咗。即係高達 game。今次我唔知啦，因為我就眼睇佢就 cut 咗呢個元素嘅，頂多都係最多都係出倉同啲同敵人嗰啲駕駛員咁進行白兵戰嘅啫。係啦，即係總之都係作戰先啦，唔好做啲無謂嘢唔好即係現實感少少嘅戰鬥啦。即都係戰鬥先，最起碼係戰鬥先，就算用人去打都係咯。係，冇錯係。咁樣啦，係咯。嗱，除咗之外點都唔會搞到變咗機械人鬥快跑步啩？咁啊唔係，佢唔係啊，佢唔係機械人，因為你主要控制緊嗰係個人啊，個駕駛員啊。係。你先係控制個駕駛員先啊，咁你變咗嗰下就。唔知啦，咁有啲高達迷佢其實直接想揸高達嘅啫嘛，佢唔係想玩呢一 part，咁可能嗰啲朋友就唔中意啊，係啦，咁啊直接打嗰啲高達就比較啱啲啦，呢種嘅。佢今次嘅 game 咪提供兩種選擇，即係你中意玩高達嘅朋友就可以揸翻個高達，你中意玩士兵嘅朋友就可以直接用個士兵同人打咁咯，係。如果咁樣一揀就好好多啦，咁啊可能香港朋友係平衡翻啊嘛。好啦，嗱，仲有另一樣嘢可以 download 嘅嘢喎，但係呢個要少少費用啦，咁但係呢個亦都要日本朋友嘅即係先至得嘅原本，但係我相信呢啲翻牆嘅嘢啊，大家應該有自己辦法。咁就乜嘢咧？就係呢個 EVA 咧出咗個凌波麗嘅呢個天氣報告嘅 app 啊，咁當然其實都冇乜嘢嘅，咁純粹就係凌波麗報天氣啦，咁佢就會喺因應唔同嘅天氣，佢有啲唔同嘅服裝嘅咁例如落雨佢又會即係揸住把遮啊，咁叫佢記得帶遮啊咁啊，咁到夜晚咧就會換翻個戰鬥服噶喎，係啦，咁即係其實但係都係溝通仔嚟嘅啫，其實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去一個 download 下啦，去啲咩 iTunes 嗰啲嘅即係嘅網，咁其實都有條 link 咁樣俾大家睇下啦，咁但係大家要自己諗辦法點樣翻牆去買嘅，咁價錢就好平嘅啫，350 yen嘅啫，係啊，即係搭車都唔得喺日本咁樣啦。咁另外EVA 當然繼續做晒啦，咁點會淨係跑下馬啊，或者即係出下啲普通嘅產品 cosplay 咁簡單咧？咁嚟緊咧係竟然有一個嘅即係揾咗一大紮 model， 甚至乎係即係叫做女星啦，即係就搞個咩美少女寫真展啊！咁我就話唔知揾咗好多，其實佢有個 list 㗎，不過好似成30幾個女喎，暫時有咁但係裏邊我比較識嘅就係呢個。加藤夏希咧，即係第2代小賓女咁，同埋而家有個叫川島海荷嗰個咁樣嘅。咁另外啲我真係唔係太識咁啊，總共有30個美少女嘅暫時。不過加藤夏希都唔好美少女嘅，而家都係啦，都老老地啦開始。咁到底搞乜鬼嘢㗎呢個嘢？咁如果就話喺呢個嘅2012年8月1號到6號咧，就會喺呢個嘅西武嘅池袋本店7樓啊，即係嗰度嘅就舉行。咁另外喺大阪嘅另一個會場咧，就8月15到21號咧，就係呢個大丸心齋橋，即係呢個大阪嘅心齋橋啦，嘅大丸大丸嗰個心齋橋店咧就北館就14樓咁樣舉行嘅。咁有興趣或者嗰排有去開日本朋友咧，又可以去八下啦，即係兩度都可以睇下嘅，係咯。咁到底做乜我真係未知。係咪叫啲女着晒啲 EVA 嗰啲衫定點樣咧？真係未知咁但係今次係 cos 到啲真嘅女咯。咁呢下嘢，我覺得佢就真係有啲抄我哋香港嗰啲靚模去玩嗰個 feel 啦，係咪啊？有啲感覺係咁啊。咁但係呢一班就唔係靚模咁簡單嘅，係明星嚟嘅已經係咁樣啦。好咁另外仲有呢個變形金剛第4集都有埋期啦即係。阿 Michael Bay 就話咧，就呢個2014年6月27號咧就上畫啦咁樣嘅，咁大家等下啦。咁今次就鐵定真係完全冇以前嗰班人類角色出場嘅，咁到底有冇新嘅演員出場？應該點都有啲人類嘅，咁但係今次話個舞台就會即係會以變形金剛作為主角咯，咁樣啦。咁有好多嘅新角色啦，咁同埋部分角色會改造型啦，咁到底會唔會似翻啲卡通咧？咁樣真係未知。呢套但係大家就覺得換一換人或者咩都好嘅，係啦，咁樣啦。係咁。咁唔知會唔會係完全 reboot 啊？定只係部分嘅勾咗啲人類角色啦？佢又話又唔係完全係 reboot 嘅，即係總之係會講翻即係班狂派博派，就係以佢哋為主咯。
即係意思甚至乎。咁你變形金剛就點拍都係狂派博派㗎啦。喂，以往嗰3部戲邊人要佢為主啊？以啲人為主㗎嘛。佢今次意思即係唔鬼理啲人㗎，即係主要係直情啊！你睇翻阿柯柏文哋啊，咁樣玩咯，咁好啲。明白。咁好啲，係啦，即係人類點都梗有人類嘅，但係嗰啲就唔係咁重要啦。OK，就唔係由佢哋眼中睇啦，就直接講啊變形金剛哋，咁可能會似翻啲卡通入邊咁咯，即係會。咁我想問今集變形金係咩？係我想問今集變形金剛4係咪即係承接翻個故事定還是 reboot 嘅都係？唔知，佢又未至於係 reboot 咯，承唔承接就未必承接嘅。唔係你 reboot 即係都係前傳啦係嘛？你 reboot 嘅話咧，就所有嘢都改晒噶嘛。係。佢又未至於咯。咁我繼續講個古仔，我可以冇關嘅啫，係咪？即係唔一定要有個故事聯繫。即係嗰啲角色造型都出晒嚟未㗎？冇必要有啫，而家都係吹水啫嘛。咁啊聽下 Michael Bay 吹下先啦，係咯。咁啊唔係嘅，咁嗰個 project 都拍咗版啊，大佬上映日期都決定埋啦。咁啊，即係只不過佢唔話俾你聽住啫。即係總之一眾以往嘅人類嘅演員啊，嗰班人啊唔會見到啦。咁啊講咗俾大家聽先，就係咁啦。咁啊至於係點真係暫時未知有嘅。咁啊到時睇啦。同埋甚至個故事會唔會甚至唔係講地球啊？咁樣啊？咁佢冇講嘅，佢冇講到好確實嘅。咁啊再睇啦，係咯。嗱咁啊講翻啲近啲啦，咁就係呢個 Judge Dredd 啦。咁當然已經有一個靚版嘅預告片啦。咁唔知阿韓永阿婷有冇睇？係啦。有睇過係。有啲口痕友咧，即係鬼佬口痕友咧就話佢，咦？點解咁似呢個突擊死亡塔嘅？啲鬼佬都有睇呢套嘢㗎嘛？喂，點解咁似突擊死亡塔科幻版啊？有啲口痕友啊！咁啊係喎，佢一講覺得又真係有啲似喎，大佬，一個真係攻入去。個主角冇咁靚仔嘅。個主角，哇，都係幾衰喎！今次阿 Judge Dredd 個樣，大佬。喂，成套戲大部好話明呢套戲好少俾你見到佢個樣。以前我已經覺得，哇，史泰龍組咁啊好樣衰咁樣。喂，原來唔係喎，而家一比原來史泰龍做係型好多，你覺得型仔？咁呢個成爛佬一個，哇，大佬嗰個頭盔簡直因為痰罐笠住個頭差唔多嘅啫，造型啊！咁呢個就其實似翻漫畫啲嘅。漫畫啲。反而似漫畫啲啊，咁但係 OK 咁。漫畫你記得真係一個痰罐笠落去，痰罐笠住個頭啊，唔係講笑啊！咁啊，今次呢套就實感啲，佢影啲城市咧亦都係比較現實啲嘅，唔好咁，即係佢係未來嘅，但係未來得嚟咧係真實啲嘅，都係好似正常嘅城市咁嘅就係佢影出嚟嘅城市。上一次嗰套好科幻㗎嘛，好怪㗎嘛嚇，佢呢套又唔係嘅。真啲嘅真係，咁所以你話咦一講起有突擊死亡都佢有真係有少少嘅喎，但係因為今次咧哇咁大劑啊！唔係，因為佢係真係一個大後打嘅，嗰個話頭，咁可能佢唔係成套戲係咁嘅，OK，咁嗰度咁佢一大廈打好正常啫，唔知佢拉人咁你一大廈打啊 OK，咁但係嗰樣就令人聯想起突擊死亡塔啦，唔係嗰啲人樣嘅問題。咁至於今次嘅大敵人係邊個？係一個女人嚟，係一個女毒梟。佢又係毒梟嚟喎 ，OK，仲唔係突擊死亡塔佢係新嘅毒品。哦，明白。女毒梟咧成面疤痕，其實係邊個咧？就係呢個電視版嘅呢個 Terminator 嗰個 Sarah Connor 嚟嘅。哦 ，OK。係啊，咁所以今次就睇下點啦。咁啊，暫時睇個感覺都 OK 嘅喎，即係又係一種未來嘅即係警匪片啦。咁但係始終呢個 Judge Dredd 即係因為我哋都叫做知係阿水啊嘛，係咪先？即係你唔係一套再作出嚟嘅嘢，咁咪都幾得意喎！即係又係一啲，即係好似 Robocop 咁，你即係當然呢個唔係 Robocop，即係又係啲玩未來嘅警察故事咯，咁感覺咯，咁都好睇㗎，個感覺都幾好睇㗎。咁啊個女主角咧都其實靚女嚟嘅，即係佢係整到自己唔靚咁啦，好似差婆咁，但係你睇得出都係靚女，即係啲 model 樣嘅。咁所以睇上成套戲咧，即係有翻啲靚女啦，有翻啲嘢襯翻啊，即係個主角唔靚仔啊嘛，係咪？咁啊有翻啲女你睇下，咁都暫時睇個感覺可以嘅。咁啊，睇下香港幾時做啊？我相信都會上嘅呢套應該。咁啊，北美就嚟緊會做㗎啦，係啦，即係年底啊，我唔記得幾多號咧，即係一時冇嗰個日子嚇，即係今年嘅戲嚟嘅呢度係咪？我冇記錯。有冇記錯呢度？應該都係今年嘅電影係嘛？Judge Dredd 係嘛？係咯，我可能9月21啊，北美嘅9月21啊，咁好都唔好耐啫，係啦，即係幾個月後已經上畫，係啦，咁大家睇下畫頭先啊，香港應該都會唔同步都應該會點都會做嘅呢套，係咯，
好，咁啊另外另外仲有一個喎，有條喪屍都唔介紹住。咁有一套咧就暫時連北美都唔知會唔會上，唔知咩戲嚟嘅，但係好得意喎，個名叫The Prototype 啊。咁啊咩嚟㗎？咁原來佢就講一個好似機械人咁嘅嘢咧。咁俾啲軍部去追捕嘅喎。咁但係做乜嘅咧？咁但係佢後尾原來除咗個頭之後咧，原來裏邊係人嚟嘅，即係其實係好似俾人改造咗咁咯。幾得意嘅喎。係啊，嗰個我真係要睇下啦，即係又係有啲特攝 feel 嘅鬼佬戲咯，係咯。咁個機人個樣都係又怪啲啦，有啲似啊 Hellboy 入邊嗰個半魚人，但係變咗機械咁咯。即係唔知咁樣形容下會唔會比較容易 get 到？即係又係有兩隻大眼，個嘴好細嘅，係啊，有瘦嘅。咁啊又係個手咧可以彈把刀出嚟咁樣喎。咁啊其實一個即係個軍用嘅好似機械人咁，但係其實唔係機械人嚟咯。即係後尾你話俾我聽，原來佢係一個即係類似係人改造出嚟嘅半人嘅嘢嚟嘅，咁樣。咁啊當然唔知係點啦，佢當然都係畫頭啫。但係畫頭睇到幾吸引嘅。咁一陣 key 咗俾大家睇下先。咁呢個都會係下年嘅戲嚟嘅，咁所以就暫時未知道實質上映日期啦。就2013年嘅電影，但係已經有trailer 啦。咁啊播key 俾大家望咗先，係啦。好啦，咁有冇啲其他嘢咧？有。咁呢個蝙蝠俠啊，咁香港咧就好似有架貨車咧就整咗後邊咧就擺咗個 backport，咁喺度周圍巡遊啊，好似係咪？阿霆都有見過係嘛？係。就香港周圍巡遊啦，咁有啲朋友就話去過太古坊啦，即係擺過太古坊啦。咁另外有啲朋友又話尖沙咀又有出現過喎，咁樣。咁當然啦，佢係周圍巡遊嘅，周圍停嘅，係啦。咁仲有啲咩地方出現我未知啊。咁大家留意下消息。咁大家有興趣想知下就要留意下啦。咁網上一路而家都有人喺度追擊緊呢樣嘢啊。backport 嘅出沒注意啊，係咯。係咁。咁另外就電影嘅消息啦。Monsters 嘅續集 Dark Continent 就竟然喺網上俾人流出個故事喎。邊套啊？Monsters 啊，即係你話幾好低成本拍，即係個保鏢護送個靚女翻美國嗰套咧，好巨型即係嗰啲魷魚怪獸嗰個，係啦，好似水母定咩咁成座山咁大嗰啲使徒咁。係啦，嗰有續。咁大致上呢一集就會係講一個士兵，一隊士兵一隊美國士兵被 send 入去執行任務嘅時候失敗，咁就除咗面對啲怪獸之外，仲要面對被自己人追殺滅口喎。咦，咁但係佢而家已經冇咗嗰堂景，即係嗰時打風墨西哥嗰堂景㗎咯，咁點樣再拍？咁我唔知佢點樣整出嚟啦，但係今次強調嘅 Infect 區就會係黑暗啲，同埋政府完全唔想俾人知道佢裏邊有咩嘅，所以一任務失敗就仲要面對俾自己人追殺。咁但係今次呢套係有片睇㗎，已經定純粹未有片睇，但係有個故事個藍本俾人流咗出嚟啦，已經。叫做咩名？續集叫咩名？Dark Continent 啊，Dark Continent 啊。Continent，黑暗嘅隔離區啊。OK， 好，咁留意喎，哇，我都唔知喎，呢單好新喎，呢單料應該係嘛？咁另外 Starship Trooper 咧就話今次嘅所謂續集就完全 reboot， 就啲軍服就會似翻 Star Trek 嗰啲咁嘅針 suit， 同埋會有啲機械人啊，仲會係冇今次佢話製作公司就話唔會好似之前咁暴力咁多重爆嘅，咁會係正常啲嘅，唔會咁刻意 sell violence 喎。咪即係意思呢套係大電影嚟嘅，唔係嗰啲 straight to video 嗰啲。唔係呢度真係出嘅，唔係 straight to video。咦咁啊，因為過往除咗第一集之外，另外嗰兩集都係第一 to video 㗎嘛。係啊，即係希望呢套比較認真啦，同埋如果有翻啲機械人，即係會真正嘅機動服呢樣嘢都有翻，係咯。咁咁到第三集嗰個 straight to video 嗰都有啲機動服喎，靚唔靚啊？見仁見智啦。我哋期望嘅機動服起碼都即係似翻啲阿凡達或者D9㗎嘛，最少係咪？係咁好老實講，要睇嗰間製作公司等幾多錢去做嘅啫。其實你以而家嘅特技嚟講，呢啲都唔係好難做得到㗎啦，即係你做唔做嘅啫。
唔係，因為其實你如果啲大家都知啲 texture 做得唔好，唔係又係 game 一個咯。你再唔係咪好似阿薛高尼威翻當年咁整一架，乜佢係人咁大啫嘛，唔係佢整個高達出嚟。咁啊係整個道具其實我諗唔係太難嘅嚇。你講係個人着住嘅甲啫嘛，咁啊你大唔大力咩嗰啲你噏嘅啫，你真係總要特攝咁整件。好似太空人咁樣，俾佢着都得啦。咁佢啲對手冇得真啊嘛，嗰啲蟲你唔 CG 可以點做啊？當年已經做到啦，而家係爭啲機械人啫。咁CG 做唔到咧，你咪人扮咯，大鐵人咁咯，都得㗎，係咪？都得。咁啊，睇下點啦，即係反正13年尾至14年先會上嚟啊，未暫時未知。啲 mobile suit 啊，即係真正 mobile suit 嘅出處就係呢度啊嘛，就係星河戰隊啊。係咯，即係小説嘅，就係抄呢度嘅高達。咁啊睇下到底今次重唔重現到呢個機動服呢樣嘢啦。好，咁啊有冇其他嘢？好似話呢個蒙面超人 W 咧，好似話係咪話無線都做啦？好似話係咪7月21號啊嘛？逢星期六啊，朝早11:3啊，好似係嘛？咁今次真係幾個人合唱喎，好似聽講，即係睇下佢唱唔唱得翻 W 嗰個歌啦，即係都唔易唱到喎，嗰隻歌講真都，如果你要填中文咧，真係唔知會係用翻嗰個調啊，定又好似之前啲超人啲完全整個另外一首，多數用翻嗰個純原創嘅歌啦。唔係蒙面超人一路都係用翻原本隻歌填中文嘅。OK。係啊，咁啊聽下點啦，到時係啦，咁啊好快大家睇到啦，係咯。咁但係隻歌分鐘仲早會出街嘅，因為都係揾啲歌星唱嘅。邊個咧？譚嘉儀啊！同埋呢個咩馮允謙啊，係咁樣咯，咩人嚟㗎？啲新進啲嘅歌手啦，係咁我哋又唔係咁熟㗎呢啲，係咯。咁樣全部都喺超級巨星嗰度出嚟嘅。又係嗰扎，即係無線同四大唱片公司炒嘢之後，都係大部分都係超級巨星嘅 show 㗎啦。係。嗱，咁至於嗰時講個009啊，原來係電影嚟嘅，嗰個卡通原來唔係電視 ，OK？電影嚟嘅。電影嚟嘅嚇，嗰度即係 CG 做嗰度卡通一頭又整得好靚嘅嚇，咁嗰度叫009 Re-Cyborg 啊，咁嗰套咧就原來而家話邊個配個男主角咧，咁就原來又係阿宮野真守啦，咁啊差唔多乜鬼都攞去配嚟嘅，係即係由超人到高達主角到乜全部都係配咁啊，咁總之係咁啦。咁啊話會10月27號就公映啦喺日本咁樣，咁啊大家等下，咁啊到底幾時我哋香港先有得睇咧？未知咁。不過佢而家呢啲所謂電影都會唔會有機會係又係即係其實真係上一上又會出碟嗰啲可能係咁都唔定嘅，即係唔係話可能要等半年，未必係咁咯，但可能好快已經睇到嘅，咁啊大家留意下。OK，咁就有冇其他消息啊？有啲我飛咗。我呢邊暫時冇啦。係啊，停嗰邊仲有冇嘢想報下？都差唔多噶咯。嗱，咁今日蜘蛛俠大家咧，原來咧可以去 D-Box 睇嘅，咁啊因為都原來增加咗好幾個地點喎，嗱我都見到，咁就話呢個荃灣新天地係嘛？全新天地。新天地 ，sorry，全新天地係咯，係嘛？即係荃灣㗎啦，係咪？係。全新天地入邊嗰個嘅嘉禾咧就加咗 D-Box 啦。咁同埋另外好似咪都有新地方，仲有啲嘉禾港威又加咗嘅，好似係咪？咁啊當然都要100鬆蚊㗎啦。咁但係我諗蜘蛛俠可能都值得大家睇下啦。D-Box 如果大家有興趣，咁啊補俾大家聽啫。咁當然依舊係有呢個旺角火車站嗰個啊，係啦，嗰個就依然繼續有啦，相信係咪？係啦。咁另外依仲有啲訃聞喎，咁就嗱我唔知係咪咧？呢個好似話羅慧娟好似啱啱就羅慧娟係啦，琴日病逝啦。即係當年都同阿星爺拍過一陣嘅，係啦，都幾搞鬼嘅女演員嚟㗎當年。咁啊，好似中途都有啲病啊，已經係啦。咁啊，但係好似唔喺香港過世，好似係咪？好似喺新加坡。因為佢先生係新加坡人嚇。OK，係啦。咁啊呢個啱啱見到一個訃聞嚟嘅，係啦。咁啊講嘅，咁啊同特攝都冇乜關係，係啦。算唔算有關係咧？呢個嘅嗰度叫咩名？即係周星馳嗰度搞笑嗰度古裝片啊，嗰度叫咩？
蓋世豪俠，蓋世豪俠係嗰度唔知算唔算科幻啊？即係都幾搞嘢，就係幾搞嘢嗰度係。佢係首創古裝講現代對白㗎啦嚇。首創，同埋嗰時阿羅慧娟都做得幾好嘅喺度入邊講真。係。即係完全做得到搭得到啊周星馳嗰種，即係你大家後來睇好多女演員搭過啦，即係佢都係梅小惠啦，之後如果搭佢嘅或者吳君如啦嚇。做得幾好啊真係，係咯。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因病嚇，咁啊離世啦，係咯，咁同大家講翻啦。咁但係有興趣咪揾翻嗰啲舊作睇下啦，都 OK 㗎，都做戲都幾搞嘢㗎，係咯。好啦，咁啊冇乜其他係咪？有啲我飛咗啊冇。仲有係都係蜘蛛俠關於蜘蛛俠嘅消息啦，就係呢個 Marvel 公司啊，就同日本某間手錶廠就出咗一隻呢個 Amazing Time 嘅呢個蜘蛛俠鋼帶手錶啦。係咪即係又係有啲公仔一個錶面咁嗰種？有就係有個蜘蛛俠咁有個蜘蛛俠嘅影子嗰啲公仔喺度啦。純粹一隻普通嘅鋼帶錶咁，係仲有佢個盒咧，個錶盒都幾靚嘅，就係錶盒出邊就有呢個熒光嘅蜘蛛俠嘅logo 出咗嚟啦。即係比較，即係佢擺動作嘅 logo 係就比較華麗啲啦，同埋較為有種 sci-fi 感覺個盒咯。係。即係唔係細路仔玩具膠錶嗰種？唔係。明白。係啦，咁啊大家有。係就係呢個全球限定2500隻嘅。哇！咁賣幾錢咧？知唔知？暫時資料都係賣呢個大約48,500 yen 到咯。哇！就係9月份就已經有得賣啦。哇！咁嘅價錢啊！48,500 yen。即係射蜘蛛絲啊，大佬！我想問下，咁嘅價錢。有冇影片裏邊就咁型先？唔係影片嗰個款嘅。影片嗰個款係話玩具反斗城有售㗎啦，影嗰個款就反而係嗰個有售，真係擠得蜘蛛絲出嚟都有，不過係嗰啲 party 用嗰啲咯，刺激咁即係但係黐唔到牆嘅，係咁擠。係啦，遲下 key 翻幅圖俾各位聽眾睇下啦。OK，好，咁冇嘢補充啦嘛，今集咁差唔多㗎咯喎，係咪啊？咁啊講下下個星期有乜嘢啦？咁當然正式香港做呢個吸血鬼獵人林肯啦，下個星期。咁啊，我揾到啲資料就有啲叫做 Southern Gothic， 即係我唔知點譯啦，咪即係南方嘅哥德小説咯。咁原來咧就有啲似今次呢樣嘢啦，即係真係由美國南部嘅一啲即係一啲 style 嚟嘅。咁啊，我下集同大家慢慢講下啦，係啦，都屬於一啲叫魔幻寫實主義嘢啦，係啦。咁南部嘅迷思啦，或者咁講，因為其實南部同北部就幾唔同嘅，一個唔係好商業掛帥嘅社會嚟嘅。即係可能對北方嘅人嚟睇，南部有啲神秘嘅，的確係當時。因為佢冇即係你話佢保守啲又得，你話佢有人情味咯。你例如你去威斯康辛州喎，咁其實即係當年我哋去，即係講緊唔夠20年前啦，竟然即係我哋成堆同學之中有一對係黑白拍拖嘅，竟有個阿婆走埋嚟 so disgusting 喎。哇！呢啲都現代㗎咯喎，都咁樣啊！10幾年前嘅事，我哋想就唔係好耐喎。嗱，不過呢個我諗仲有人走嚟問我點解唔係樓邊着青裝衫喎？你唔怕係嘛？係傅滿洲啊，個名叫做係咁啊，其實有啲即係好似而家嘅，有時啲吸血僵屍或者一啲咁嘅電影咧，都會想像墨西哥係有吸血僵屍一樣啦。咁可能當時就會想像係南部啦，就係咁啦。即係推移咗就去咗墨西哥咁解，咁可能啲墨西哥人睇下佢好荒謬啊！呢個邊個吸血僵屍？等係啲美國片自己咁諗嘅啫。咁其實真係對啲有啲咁樣嘢，你墨西哥好多傳說其實都同即係吸血僵屍有關啊！佢又唔係嗰係嘅嘢。係啊，佢係啲祭神咁嘅嘢，即係佢唔係 Dracula 嗰係嘅嘢啊嘛，佢係啲祭啲古代太陽神之類嘅拜波特咁，所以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僵屍傳說咯。即係變咗，即係會有啲神秘啊、巫術啊，好多古靈精怪嘢，你會想像啊。咁就其實真係呢啲啊，即係收係啦。當年 OK，咁啊，等下呢下個禮拜再同大家慢慢再 drop 下啦，係啊。咁啊，其實未講晒嘅，其實吸血僵屍即係呢個林肯係啦，吸血獵人林肯 OK。好，咁啊，另外仲有一套啊，咁啊叫畫皮2啊，咁呢個阿婷都話有興趣睇下喎，係咪？因為好似話睇個畫頭都幾過癮嘅啲感覺，係咪啊？如何啊？個都想睇下，係啦，今次係啦，今次當然係無關嘅，係咪 3D 我唔知喎，無關嘅，好似係喎佢寫，我唔係延續第一集故事嘅 ，OK。
完全唔同嘅，完全唔同嘅，即係所有都唔同，所有人都係第二啲角色嚟嘅。哦，唔怪得嗰幾個趙薇無端端變咗戴咗半個面罩啊嗰啲咁。哦，佢係一個公主，因為打獵就整花咗容啊，毀咗容啦，咁啊要戴住個 Phantom Opera 咁嘅面具啦。咁啊無意中放咗一個狐狸精，無意中放咗千年狐狸周迅啦，咁啊做個雕咯，俾翻佢容貌啦，就係要用佢個心嚟交換啦。但係佢唔知個雕係其實要佢一日識一個人嘅心嘅。哦，即係而家變咗畫皮係阿趙薇要整個樣啊，即係唔係阿周迅。係。哦，OK。咁總之呢一套。咁啊兩個又中意埋同一個鎮守邊疆嘅將軍阿陳坤咁咯。咁總之呢一個就一個新嘅故事係咪？咁同埋都係啲比較魔幻嘅嘢啦，咁多人都有得打。咁你就算你第一集個故事其實同聊齋嘅畫皮都九唔搭八嘅啦，完全無關嘅。科幻片。咁呢個更科幻片嚟嘅定係佢剝。但係呢個就相對就原創性仲高啲，同埋個魔幻程度高啲。第一個其實都係典型嘅怪獸片嘅。即係中式怪獸片啦，呢個就好似魔幻啲咯，個架構。當然，另外仲有一套日本戲就綾瀨遙嘅《螢之光》嘅，即係叫做劇場版啦，《羅馬假期》啊，但係呢個假係嫁人個假 ，OK。咁啊，大家有興趣再係啊，睇下佢同佢個老細可唔可以開花結果啦。係啦，咁去到7月12號咧，又有另一套嘅陳嘉上嘢啦，即係嗱，首先畫皮係陳嘉上，另外仲有一套咧《四大名捕》，咁嗰套當然一眾 casting 就即係。同以往不一樣啦，甚至乎有女版嘅呢個嘅阿無情啦嚇，劉亦菲做啦。嗱咁樣唔止喎，而家仲話咧係會拍呢個嘅第2、第3集啦，已經即係都未上畫，已經好有信心係。已經咁有信心收得啊？唔知啊，咁但係我睇過個畫頭又 OK 嘅喎。嗱咁至於陳嘉上就可能而家拍呢一類型戲就食到個橋啦，因為之前咪嗰套。叫咩話？嗰套係《King of Fighter》咧，就真係唔係幾得嘅，老實講嚇。不過你拍 game 嘅故事嘅真人版咧，就連鬼佬都拍到爛，即係好渣嘅，咁所以就可能都冇乜人拍得好㗎啦。係本身係難度高嘅呢樣嘢。咁你鬼佬有鬼佬自己嘅限制，佢又唔想太似嗰個 game 啊！你例如上格雲頓到街霸，喂，即係除咗。或者春麗傳真係完全唔得嘅，除咗個戲名，因為完全咩又冇着嗰啲衫啊，又唔係啊，咁所以又唔係打嗰啲招式，咁唔知做乜。係啊，所以而家陳嘉上反而拍翻呢啲即係中式古裝呢啲咁嘅奇